啲入嚟啦。將入翻頭先嗰個 group 1、2可以 cancel。Hello 袁建言 ，Hello SYE， 唔好意思，完全斷線啦，因為咁我要重開啦。而家個 WiFi 錄翻燈啊屌！唔好練啦，唔好搏啦。又去 ，Hello 花英 ，Hello Vanessa， 等啲人入嚟我就快啲啦，因為我今日Hello 以名王 ，Hello 以凡 ，Hello 嗱，記住讚好公開分享，我哋今日送瑞士貨裝精華，呢啲超好用啊！你哋個個都讚嘅。Hello Cammy， 買過紅健益生菌嘅打個1字，未買過嘅打個2字，快啲話俾我聽先。Joey 係啦，嗱，因為我係好快，因為好多人原台猛咁問益生菌，你哋完全唔知，頭先完全聽唔到，唔緊要，我會重新再講多次嘅，放心。係啦，難唔到我嘅，因為我係已經係。調轉頭都識背㗎啦，日本紅健，所以唔需要擔心嘅。等我幫自己分享2下，我就開始㗎啦。你哋快啲幫店主讚好加公開分享先。花精都未買過啊？咁你哋一定要識呢個啦。咁佢係益生菌加益生元嘅，咁變咗你食咗佢咧，益生菌加益生元都搞掂晒㗎啦。係啦，咁同埋咧你要揀翻啱自己嘅，我會教你哋點食嘅陣間。你等我陣先。咁店主好快就開始㗎啦噃。係啦 ，Hello Rebecca 有冇買過紅健嘅益生菌啊？吓？你哋邊個未買過？嗰幅內膽汁嗰幅圖，嗰個腸圖。嗱，我想同你講，我做呢個位咧，係勁多益生菌嘅品牌方係需要我去幫佢做 promo， 或者想我。直播嘅時候銷售佢哋益生菌嘅，識我嘅朋友就知㗎啦。我接咗日本紅健之後咧，我係冇再接過其他益生菌呢3年裏邊，係啦，即係講緊真正嘅益生菌。因為大家都知我之前就食開深夏都丹啊、中筋堂啊。深夏都丹咧，其實貓貓店一出位價咧，你問阿奶就知㗎咯，16盒、26盒咁賣嘅，我癲 Q 咗嘅，我正癲婆嚟嘅。我食咗2-3年都係食深夏都丹嘅。咁而家呢一個嘅好處咧，好過佢個菌嘅含量先都高過佢12倍㗎啦，因為深夏都丹係50億，呢個係600億。嗱，我想同你講，日本紅健係70年歷史啊，大家，佢係70年歷史，佢自設自己嘅廠房，每一個益生菌都會有自己嘅獨立編號，有佢自己嘅出世紙嘅。咁佢係出名咩呢？零添加、無蔗糖、冇防腐劑、冇人造色素，係啦。基本上佢涵括嘅範圍咧，0至99歲都得。最緊要係咩啊？日本係咁多益生菌嘅品牌，連續6年 Super Brand Award。Super Brand Award 係咩咧？優質日本益生菌最佳品牌，佢以高活性菌種專利技術見稱。咁佢個專利技術咧，最緊要係4樣嘢，去到你腸道測試。益生菌嘅存活率達到99% 以上，專利技術有4大專利技術，納米小分子3層包覆，內胃酸、內高溫、內埋膽汁。OK， 4大存活專利技術，因為出邊咧好多益生菌而家已經做到內胃酸噶啦，咁但係你內完胃酸咧，如果我去唔內膽汁咧，其實去到個膽度咧，佢會冇咗50至70%營養，咁變咗啲菌嘅活性會死咗，咁變咗去到你腸道咧，就算佢俾幾多億你都好啦，都得翻10幾20%，明唔明白？呢個係完全通過晒，去到你個腸道99%存活率，同埋佢呢一個錫紙嘅包裝咧，裏邊係錫紙嚟嘅。係2度嘅啫，個溫度係2度，咁變咗咧，佢做咗一個休眠技術。出廠嘅時候，點解要用2度嘅溫度呢個錫紙咧？係做咗一個休眠技術。當個菌一日
呢包嘢益生菌一日未開封，佢個活性係1%都唔會0.1%都唔會流失。你擺到落個口度，佢經過所有嘢，所以直達你個腸道先會爆破。3層包覆技術呢個專利暫時都未有嘅，係啦，去到內埋膽汁，去到你腸道個活性先會完全釋放出嚟。咁呢個就係日本紅健最出名嘅地方，70年屹立不倒，淨係做益生菌嘅。咁而佢個菌源咧已經係全世界最靚嘅 No.1 杜邦菌源嚟㗎啦。咁每一隻益生菌係有晒自己出世紙，有晒 number 嘅，好誇張嘅。最靚嘅嚴選世界而家 No.1 㗎啦。每一株菌見唔見到佢都會有佢自己嘅專利同埋專利 number， 得唔得？咁嗱，最多人買咧就一定係 EX 㗎啦，係啦 ，EX 咧係適合任何你真係想食益生菌 tune 自己腸道健康同埋濕疹敏感皮膚。如果你有濕疹有敏感皮膚，一定要食 EX， 因為佢裏邊自設EX 有個益生菌咧係專治療濕疹敏感嘅益生菌嚟嘅 ，O 唔 OK？ 咁所以佢裏邊亦都有埋EX 點解咁多人中意食咧？因為你哋咪有啲人咧想促進新陳代謝，咪買 B 集食嘅 B 集。即係維他命 B 集啊，唔使買噶啦。如果你買咗 EX 之後，因為佢有晒 B1、B2、B6、B12，維 C 都有賣，佢幫你將個平時你需要嘅 supplement 佢都擺埋落去，每一包一日一包就夠噶啦。EX 通常我就早上空肚食嘅，好唔 OK？因為夜晚我哋陣間會教你食 B420噶，早 EX 晚 B420，我哋陣間會講俾你聽嘅。咁跟住咧，其次咧就係到55加。55加嗱，我再講一次，頭先有人遲入嚟，55加嘅唔代表你要55歲先食噶，唔係55歲先食噶，係基本上因為點解佢55加咧？因為佢呢一個咧，佢有兩元三菌，即係有埋益生元噶啦，佢會幫你養種好菌嘅喺個腸道裏邊之餘咧，佢呢個加咗鈣嘅益生元同埋補腦嘅益生元，咁防止長者咧骨質疏鬆啦。益生菌咧係佢有提升記憶力嘅益生菌喺裏邊，咁佢幫你補埋腦嘅 ，O 唔 OK？ 補埋腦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真係一定係不得了啊 ！Hello Joyce， 係啦，你問我會建議你45歲以上都可以買55加，因為你如果覺得你骨質疏鬆啊、鈣質流質高啊，或者記憶力衰退啊，就唔一定要55加先食嘅。咁當然買俾老人家就100分啦，買呢隻益生菌，佢幫你腸道健康都搞掂埋㗎啦，呢個你唔需要擔心。咁其次咧，跟住下一個，咁咧就 show 一 show 俾你聽先。嗱，0至呢個係0至3啊，嗬，3至。粉紅色係0至3。粉紅色咧0至3歲係要買粉紅色嘅益生菌嘅，我冇 OK 0至3歲嘅，因為咧出世咧 BB 咧個免疫力係比較低嘅，咁所以0至3歲咧佢個益生菌咧佢會加咗一個係幫你增強免疫力啦，咁同埋嗰個課腦部發展啦都會加咗啦，咁而3至12歲咧係需要買，唔識撥啊女，3至12歲咧就係買藍色嘅，咁因為有埋成長鈣嘅。係啦，同埋腦部發展嘅，佢會增強記憶力嘅，亦都係亦都有埋腸道健康噶啦。同埋咧，你放心，因為3至12歲就唔需要去到，同埋0至3歲就唔，即係小朋友係唔需要去到600億嘅，佢已經攞到小朋友嘅最頂版300億，都係出邊市面上全部兒童益生菌嘅超過20倍嘅濃度噶啦，係啦，哇！益生菌同 NMN 兩樣嘢嚟嘅喎 Vanessa， 益生菌係幫我哋腸道健康成副計，最主要係養好菌。因為我哋點解要食益生菌？因為你要記住，人嘅腸裏邊咧係 NMN 係唔會處理我哋個菌嘅喎，係處理我哋個 NDA plus 嘅喎。哇，天同地嘅嘢嚟嘅喎，兩樣嘢係冇利益衝突。你知唔知點解我哋會病咧？係嗱，有一個我好快講一次。腸道有幾千萬億嘅菌，當你唔好嘅菌好過好菌嘅時候，菌係會霸地盤嘅。好多皮膚科好多醫生都出嚟講噶啦。點解要食益生元加益生菌咧？因為當你菌裏邊唔好嘅菌多過好菌嘅時候，佢會打敗埋你啲好菌，將佢變成惡菌。但係當你個腸道嘅好菌大量73俾你嘅時候，
佢會將你唔好嘅菌都會變成好菌，咁變咗你成個腸道健康。NAM 係唔會幫到你通便秘。NAM 係增加 NDA plus 係幫你逆齡，係成副偈逆齡啊！你明唔明啊？兩樣嘢嚟嘅，天同地啊，唔使講。呢個係腸道健康啊，同 NAM 有乜分別？天同地嘅分別兩樣嘢，但係兩樣嘢都係需要嘅。係啦，NAM 唔會照顧你條腸嘅，呢個係肯定噶啦，亦都唔會趕走致敏原嘅。咁我再講嗱，呢個係3至12歲需要食嘅藍色啊，記住。係啦，跟住仲有一個孕婦。孕婦咧，因為佢加埋葉酸同埋孕婦所需嘅鈣質，所以孕婦就要買翻孕婦專食嘅益生菌嘅。如果你陀 B B 嘅時候，O 唔 OK？阿 B 唔該。嗱，跟住咧，我哋暢銷 No.1 咧係 B420同埋 EX。咁 B420咧，我會同叫阿 B420咧係特別嗱，所有益生菌頭先介紹都係朝頭早空肚服1支就得噶啦。但係呢一個會特別少少，要晚間臨瞓前服嘅。我哋會解釋俾你聽點解嘅。係啦，咁變咗你日頭揀一隻，夜晚就一定要食 B420。咁如果你 B420有需要，你陣間聽完阿 B 講咧，你就 B420。味道好簡單，益力多味，O 唔 OK？益力多味，係啦，嗱，我哋一定要聽書啊！B420係全世界真係好到天花板級嘅嘢嚟㗎。OK 嚟啦。好啦，下落 B420咧，嗱，顧名思義咧，呢一隻點解咁勁咧？本身 B420呢一隻菌咧，已經係幫我哋促進我哋嘅腸道蠕動啦。如果你係便秘啦、發腹嘅話咧，都係啱食呢一隻。想減肥，因為 B420嘅菌本身就幫我哋不停持續燃燒我哋嘅脂肪嘅呢一個。咁但係點解佢咁特別咧？我講咗個最重要嘅嘢先，呢一個咧係另外加咗個叫做不反彈嘅，係你點樣都唔會反彈。even 你真係斷食一段時間，佢都唔會反彈，佢唔會令到話你食完之後過一段時間你又會打回原形，呢一個係唔會嘅，同埋佢都係啦，新版咧呢一個咧比之前嗰個版咧仲勁咗嘅。點解咧？因為佢加多咗100% 嘅好眠菌落去，係啦，本身佢嘅double 咗佢嘅 size 嘅好眠菌嘅呢一個係令到你瞓覺。因為點解成日一啲減肥嘅嘢咧係專係要課埋你瞓覺咧？多數你食減肥唔會。B420絕對唔會有任何嘅肚痛嘅感覺、屙嘅感覺，冇嘅，佢唔會係真係幫你通便嗰隻嘅，佢純粹幫你個腸胃變得好啲。我哋買到第6團啦，Lisa 你唔知咩？你咩 B420？我哋個銷售額已經超過6000盒啦，今年。係啦，呢一個係真係我食足咁耐咧，夜晚臨瞓一條就夠啦。佢個味道咧就有少少提子味咁樣嘅，係啦，呢一個味嚟嘅，好真係好味嘅呢一個係好味嘅呢一個，係啦，同埋佢比平時嗰啲咧唔會話倒落口之後又飛晒出嚟嗰啲粉嘅，係啦，食用都係好方便嘅呢一個。倒出嚟俾我睇。好幼細，見唔見到佢哋？係，我見到，我攞住先。你幫我攞住。你會見到佢個粉咧？喂，唔好倒生埋，我倒落口好過。係好軟好幼軟嗰啲叫咩？好 smooth 嘅佢個感覺係呢一個嚟嘅啫。係啦，咁你中意就咁，我就咁食就得噶啦。我連飲啖水都唔使嘅呢一個係。BB 好哦，係啊，有少少太凍啦呢度真係，公司就好凍，我想講翻出。好啦，咁講埋呢一個先。除咗我講咗佢加 double 咗個好眠菌落去，令到我哋瞓覺好啲，係啦，入深度睡眠入得勁啲之外咧，佢入邊再加多一樣嘢就係植精素。植精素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天然嘅一個膠原蛋白嚟嘅，係啦，專係幫我哋頭髮、指甲都會變得好啲、生得好啲、強韌啲嘅呢一個係。所以點解我食咁耐？佢係除咗可以。呢個會幫助入睡嘅，佢加咗好眠菌，仲要新版嘅話係 double 咗嘅份量嘅呢一個係，所以平時好多時候好多人食減肥嘢咧，但係未必瞓到覺噶嘛，呢一個係專係幫助你等你個作息時間 tune 翻好啲嘅呢一個係。勁好呢一個貴精素啦，頭先講嗰個啦，同埋佢加咗個新嘅嘢，係呢一個咧係新嘅技術嚟嘅，叫做 N 加技術，係將我哋所有嘅營養更加吸收嘅，比我哋之前嗰個，所以新一代咧係特別好嘅，全部嘢都 double up 咗嘅呢一個，同埋不反彈菌啊，我都係嗰句。嗱，因為 B420咧係佢個 number 嚟㗎，菌個 number 嚟嘅 ，OK，咁其實都係頭先杜邦菌源啦。咁 B420咧專係貨減肥，但係減肥嘅大前提咧，佢加埋不反彈菌係攞咗專利㗎。你知日本一個70年嘅牌子，連續6年攞優質益生菌大獎。
揮低咁多個品牌，佢一定要經過日本重重規格嘅考驗先過到規格。日本紅健70年歷史，淨係做益生菌，咁佢加埋不反彈菌同好眠菌啦，內胃酸內膽汁，99% 存活率去到你腸道先爆破，個活性夠晒高。咁其實就係你市面上你問我接觸咁多益生菌咁多品牌，你如果揾到話俾我聽，求下你。我未揾到一個勁過佢嘅，同埋我食即係咁多個益生品牌，我哋有咁多贊助商可能供應我哋試下嗰啲，都係咁耐以嚟，我都係食緊呢一隻嘅啫。夜晚就係食緊呢一隻益生菌嘅，係夠晒，因為佢益生元任何嘢都喺晒入邊嘅。如果咧我熟客我就知㗎啦。朝頭早我哋會建議你食一包 EX， 臨瞓食一包 B420。花精你個問題，基本上你一個禮拜會翻嚟多謝我㗎啦，唔使多係啦。但係食益生菌咧，記住我哋人體咧嘅週期咧係3個月，最少我建議你食3個月，O 唔 OK？吞翻晒你成副計嘅腸道健康。日頭同酵素一齊食係完全冇利益衝突嘅，放心。係啦，因為酵素係天然酵素，除非你食啲合成酵素嘅，你食緊天然酵素益生菌係唔會同佢有任何衝突嘅，可以放心。Hello 邊啊？記得 B420係夜晚食一條就 OK 㗎啦，呢一個一定只可以夜晚食啊！B420再提大家，因為佢真係會令你瞓覺喎，你日頭食會眼瞓嘅。係啦，同埋講呢樣嘢就係紅健本身呢一個係用杜邦個廠之餘咧，佢係所有嘅入邊個益生元咧係叫做日本嘅一個叫做善玉菌，係日本最高規格嘅一種菌，先可以叫最優質嗰一個 No.1， 先可以叫善玉菌，而佢嘅菌係善玉菌嚟嘅，所以大家安心。係啦，咁而家咧 B B 咧就會講一講所有 Q 曲俾你聽，同埋我哋今日個優惠啊。好啦，嗱，我哋今日個優惠咧係特登傾翻嚟俾大家。你出邊貓貓店其實上晒架噶啦，連鎖店有日本紅健賣噶啦。咁但係當然我哋直播嘅優惠係真係史無前例啦。好，係叫阿 Winky 彈上嚟。係啦。彈一彈上嚟先，好啦，咁我哋有分幾款嘅，講咗個 Q 曲俾大家知啊嚇，陣間講價錢 Q 曲先 B420嘅話，唔係你要講到價錢先去。等等啊，咁你等個價錢咧原價399嘅，係冇啊，咁啊，總之3盒或以上就299一盒，買3送1，買4送1，買8盒送3盒。咩？可以飲緊膠原蛋白係咪啊？一定可以添啦，我咪日日就咁做咯。冇衝突，我就日日咁做。蛋白嘅位，你就算食緊西藥、食緊中藥都冇問題嘅益生元，呢個益生菌，明白？你食緊藥物都冇所謂嘅。係啦，我哋單買一盒係幾多錢？一盒有幾多包？一盒係30包嘅，俾個包裝你睇先，30條啦，叫佢每一個咧係啦，每一個係咁樣嘅，係啦，10條裝，咁佢有3 pack 嘅呢一個係，所以每一盒係30。講個價錢先，原價399嘅，你出邊全部公價噶啦，摧毀價都係噶啦。咁我哋單買一盒就320，3盒或以上咧自動係299一盒噶啦，但係你唔會買3盒，因為你買4盒就送1盒。買8盒就送3盒，咁基本上佢哋係咪揀晒11盒就有3盒免費㗎啦？唔好意思啊，等等啊。係咪揀11盒啊？即係簡單啲，你一係揀5盒，一係揀11盒。最好啦，嗱，我哋幫你計咗啦，最好係一係揀5盒，一係揀11盒啊嚇。因為你揀11盒咧，有3盒唔收錢㗎。係啦，11盒嘅話就有3盒唔收錢，買5盒嘅話咧就係有1盒唔收錢。係啦，1盒唔收錢。有陣時我幫你計下先，299買8送3。運款係可以嘅，點運都得。係咪4星期有貨？4星期有。唔使4星期。呢個唔使4星期。呢個係不用4星期，好快。可以早啲俾你。可以早啲俾你嘅，好快㗎啦！呢個超快有貨，呢個係快嘅，係啦。放心，B420係冇任何屙嘅感覺㗎。所以如果你唔係特別嘢咧，每個人咧就你今日最好咧就係4盒 EX 4盒 B420，你再揀多3盒免費 ，OK？ 或者揀俾小朋友，揀俾老人家。個 Q 曲揀咗上嚟未？好，讀一讀個 Q 曲俾大家聽先啦嚇。Q 曲如果要 B420，即係瘦菌嗰隻，瘦菌嘅話咧係 S22A。咁如果咧係你有濕疹啊、腸道敏感嘅話咧，就揀個 EX 啊嚇。屙得唔好？屙得。嗰盒一定係 B420。屙得唔好。唔係咁選㗎。屙得唔好就係 EX 啊 ，EX 係 S22 boy，S22 boy 嘅就係 B4，唔係就係 EX， 唔好意思。跟住如果係貨
骨質啊、鈣質嘅話咧，就係揀呢一個 A55加 A55加係 S22C 就係GA55加嗰個，專係骨啊、骨質疏鬆啊嗰啲都係 G55加嘅。跟住另外啦，如果係孕婦係 S22 上轉 live 益生菌到貨未？應該差唔多，要問後台啊，要排單出貨啊 Celia， 所以你睇一睇後台，係啦，睇一睇後台先，可能有貨嘅呢一個係。跟住講到去孕婦係 S22 如果係粉盒幼兒裝嗰個嘅話咧，係啦，for 幼兒嘅就係 0至3歲，係啊，0至3歲 S22E 就係 for 幼兒嘅呢一隻嚟嘅。如果藍色係 for 兒童嗰隻啊嚇，兒童嗰隻係去到幾歲話？3至12歲就係 for 兒童嘅益生菌呢一隻嘅話係 S22F。12歲以上要 F。花張記得打 S22嘅 ABCDEF 啊嚇，係啦，要自己打返呢一個，係啦。自己加啦，嗱，最多人嘅頭先店主話嘅，講多次就係 B420 瘦菌 S22A 同埋 S22 Boy 係啦 ，S22 Boy 濕疹腸胃唔好成日肚痛啊嗰啲都係呢一個。上次益生菌係下個禮拜出貨，幫你出咗啦。show 出嚟仲未Winky 彈唔彈到個曲上去啊？等等啊！再講多次個 Q 曲俾佢哋聽。好 B420先，瘦菌 S 嗱，全部都係 S22嘅 S22A。咁如果係濕疹嗰個嘅話係 S22 Boy。S22C 就係一個鈣質嗰個啦。S22 Dot 嘅話咧就係孕婦嗰個嚟嘅。孕婦我咁樣 show 俾你睇先。孕婦呢一款 S22 Dot 嚟嘅。咁如果係粉色嘅話咧，即係幼兒0至3歲啊，嗬。係。咁就係呢一款粉色嘅幼兒嘅話 S22E 係啦。咁如果 S22F 咧就係 for兒童嘅3至12歲嘅兒童嘅呢一個係。其實總之咧就買8送3，買4送1。咁咧全部咧基本上個個都係你3盒以上已經自動計你299噶啦。320蚊一盒，299有4送1，然之後跟住就到買8送3嘅呢一個係。關於益生菌有冇問題先，最緊要問一問佢哋。嗱，我想同你講，你基本上跟住我哋係唔好，我哋唔需要你交智商稅，亦都唔想你行冤枉路。你自己去貓貓店打個8甲轉，幫我揸住先。你揾600億俾我睇，仲要胃酸內膽汁4大專利技術，冇一格冇，真係貓貓店好多益生菌品牌，全球幾多個益生菌品牌？你答我，真係阿 B 你估下？應該過1萬個。過應該益生菌唔過？唔係啊，我唔係啦，自己加啦。嗱，跟住咧，因為係詢眾要求嘅，跟住我哋就去翻今日本身我哋你攞黑色系列俾我先，嚟個全球獨家優惠俾你哋啦，全城最抵。有冇關於益生菌嘅問題？冇。嗱，呢個咧係基本上我舊嘅熟客用過我呢，想問我送出嚟啊？我可以送出嚟嘅，冇問題。用過我呢一塊面膜嘅打個1字，未用過嘅打個2字，未買過打個2字。真係好想知道邊個仲未買呢一塊嘢？呢塊嘢真係不得了，全球最巔面膜之作，佢裏邊用咗真鼻長炭。用過啦，相差好冇用。店主有冇介紹錯你哋？基本上我可以同你講，我真係呢個面膜紙吓 Rianne 你未買過啊？呢個不得了。想唔想知咩叫萬能面膜？就係佢啦，萬能面膜。點解呢？嗱，佢出嚟咧係黑色嘅，可唔可以幫我上網揾啲圖啊？黑色嗰個圖 Celia 都未買過啊！仲有邊個？哇！咁多人未買過，好好用係咪啊？
我話俾你知，好用到你基本上咧，一定係我面膜界，即係我自己用咁多面膜，一定佢納入頭5噶啦，佢一定唔會冇佢份噶，因為你任何皮膚情況底下你用咧係好安心噶。嗱，我想同你講講呢一個面膜先。第一，佢用咗佢叫超神奇鼻長炭面膜，咁咧我就叫佢金箔面膜，因為佢裏邊嘅 Sabrina 都話好好用，係咪？佢本身係咁樣嘅，知唔知？裏邊精華咧多到黐咗線嘅，因為佢用咗真真正正嘅日本鼻長炭，咁變咗咧佢保濕同時咧，你唔需要做清潔嘅，佢將你所有嘢自己帶走嘅喺嗰20分鐘裏邊，佢無論你黑頭粉刺白頭全部幫你 KO 晒，幫你清得乾乾淨淨，自己軟化晒嘅。最緊要佢會釋放負離子，佢幫你掃走晒所有唔好嘅嘢。你用完塊面咧，sorry。好似打咗真水光咁嘅 ，bling 一聲嘅。因為點解咧？佢裏邊咧係用咗天然嘅海聚糖、維他命 B3，佢會即時好似光澤度啦、水潤度啦。你用完一個咧，尤其是你打完光用咧，佢直頭好似你真係好似敷咗用咗100支精華，打咗100支補水，水到阿媽都唔認得嘅。最大問題佢仲要可以改善你咩咧？毛孔粗大、表皮。細胞，如果你呢啲鬆弛位，佢都可以幫你做埋收緊，仲要係真係完全幫你修復細胞，尤其是打完光學。因為開頭呢一個點解我會識佢咧？我係喺我打開光我醫生嗰度配翻嚟俾自己用嘅，跟住我覺得佢真係太好用，跟住我就推介俾你哋，逐片買嘅，出邊逐片買係40-50蚊一片嘅，喺醫生嗰度係啦。咁基本上咧，你問我佢最主要嘅功效係咩咧？真係萬能㗎，又可以清潔，又可以水光，又可以美白，又可以，因為佢係自帶海聚糖，用天然幫你去亮白肌膚，所以係唔涉及如果你敏感肌膚咧，或者打完光學，通常咧啲人咪叫你唔好用美白嘢嘅，唔需要。同埋佢仲要個精華裏邊咧，你開咗就知㗎啦，佢會有好多金箔喺度嘅，個金箔咧係幫你排埋深層、排埋皮膚嘅毒素嘅，係啦，嗱買過嘅人就知㗎啦。我攞翻我之前個價，我今日咧特登同供應商傾咗店主單，嗱呢一個優惠我提大家啊，我必須要48小時內下架，因為我會搞亂晒成個香港嘅價錢，全個香港都未做過呢個價錢，所以我應承咗人哋開俾你哋係48小時內下架嘅，O 唔 OK？ 係啦，佢哋會覆你噶啦，因為好多信息啊 ，Cherry， 你係咪啱啱 send 咗過嚟冇幾耐，定你等咗好耐？應該正常佢24小時會來回覆噶啦，因為琴日直播完咧，勁多信息做處理中，同時係啦。如果你係好急嘅，因為你如果再 send 過去咧，佢只會你會上咗頂，上完頂之後咧，跟住佢就更加遲揾到你噶啦，O 唔 OK 先？嗱，呢一個我想同你講，我俾翻支持嗱。出邊咧最平都要28蚊一片㗎啦，斷片賣嘅。我哋今日有個套餐，我建議你咧就399 20片，399 20片。之前我最平賣過都要500蚊20片，我哋今日係再要平多100蚊，因為呢一個咧係仲要係新期新貨，因為而家咧舊貨咧係俾你哋全部賣晒㗎啦，係啦，2029年。咁我有紮玫瑰痤瘡、紅斑狼瘡客咧，係好中意買50片嗰啲客咧，今日恭喜你啦！因為買開50片嗰啲人都知係全部999蚊嘅之前，但係我哋今日係880蚊50片，880除翻50片，即係為翻17個6，半價都唔止嘅價錢啊！所以呢一個你哋真係 Q 曲唔該幫佢彈一彈上嚟。嗱，你問我咧，20片個 set 咧就真係。同埋50片個 set 係最抵㗎啦，一係 S25 就20片，S26 咧就係50片。你真係呢一個係冇得唔買，你只會買完20片，好似我其他客咁樣不停翻嚟50片咁樣配。因為呢一個咧，你一個禮拜咧佢好用到你想敷佢2-3次嘅，係啦，所有乾紋細紋裂紋，你敷完一次好似幫你填埋紋咁樣嘅。係啦，因為咧佢呢一個咧係全球首創，用日本最勁嗰隻真鼻長炭壓晒落塊面膜度嘅，咁變咗佢張面膜紙已經貴到飛街，咁同埋咧佢完全敏感皮膚啦，同埋痘痘肌啊，如果有痘痘肌嘅客人一定要試，
因為我好多嚴重痘痘肌嗰啲爹哋媽咪咧賣俾嗰啲青少年咧，我3個小朋友都係一日到黑敷呢隻嘅。原因咪係咩咧？第一，你佢油份勁，你都要幫佢用避長炭清潔噶嘛，用嗰啲泥咧，因為泥就太乾。用咗呢隻之後咧，你連泥都唔使買噶啦，你淨係敷呢一個。咁跟住佢就會幫你帶走晒所有。嗱，如果買20片嘅客人咧就 S25 399，可以幫我彈啲 Q 上頂啊？冇 Q 彈上頂嘅，咁啊，係啦，50片係 S26啊，就850片。我想同你講，如果我做一個承諾，你敷完一塊，你買咗20塊今日係咪？你敷完一塊，你話店主話真係唔好用喎，你吹水啊？唔緊要，嗰19塊你俾翻我，我直頭嗰塊我送俾你用我都得，因為我話俾你知零負評，真係零負評。我哋擺喺門市之前點解斷咗貨？我哋斷咗貨足足6個月定9個月，6個月定9個月先可以出到呢個09年，09年係啱啱到貨，見唔見到？所以冇人會買10片㗎，係啊。嗱，我想同你講呢一個係今日點解我打頭陣護膚品，因為我面膜我一定要賣到好精㗎啦，即係 Lascari 89啊，同埋呢一個咧根本就係冇得輸，真係冇得輸。明唔明？即係你要記住，我真係好精㗎啦！即係普通面膜咧，醒目嘅人咧就買 S26。有邊啲人要買 S26咧？你皮膚極度敏感、暗瘡皮膚、成日打光嘅皮膚，呢3類皮膚你就直接買個50片嘅 plan。你自己 check 翻全香港任何網台、任何地鋪都俾唔到呢口價你，因為我48小時一定要改價，我應承咗人哋，因為唔係俾啲地鋪同埋網台炸死佢㗎啦，佢話會。因為人哋全部出街真係統一咗個價㗎，佢就我48個鐘㗎咋，唔該，你哋唔使周圍同我唱大檔㗎啦，亦都唔使幫我叫 sell 啲人過嚟買㗎啦，因為48小時要會變翻出邊個口價㗎啦，一定要變，唔變會死人冧樓㗎，我應承咗人㗎，人哋以後唔肯同我合作我就大鑊㗎啦，我再講多次即係基本上咧係全球最癲面膜之作嚟㗎，真係最癲，因為好少嗰張面膜只係用100% 日本避長炭去做嘅，完全避長炭去壓晒落去嘅，O 唔 OK？首創技術嚟嘅，係啦，咁佢喺保濕修復皮膚同時，佢自帶幫你皮膚做清道夫，O 唔 OK？係啦，同埋如果你成日敏感嗰啲，你會好中意敷佢㗎。因為你試下連續1個月，可能每個星期敷佢2次，你啲敏感會好翻㗎。你會覺得點解？因為佢自帶離子幫你修復敏感細胞。如果你塊面咧係成日經常性敏感，或者好容易敏感，或者敏感性皮膚、玫瑰痤瘡、紅斑狼瘡嗰啲，你一定要試呢個面膜，知唔知？因為我已經敷咗真係 N 塊，我數唔到啦，唔好問我啦。佢同 Lascari 89，我真係敷到癲咗啦。O 唔 OK？你哋自己加啦。咁佢同系列咧。就成條醫生拉咧得3樣嘢嘅啫，佢多一樣嘢都冇噶啦。咁呢樣嘢咧又係黐咗線嘅。而家全世界最優質嘅膠原蛋白 BB 精華。OK， 嗱呢一個咧叫塑根精華同塑根面膜，咁乜嘢人需要買呢一套嘢咧？就係如果你面部好鬆弛，覺得你膠原蛋白流失，或者有雙下巴面部鬆弛，或者你想打完 HIFU 光學更加緊緻、更加 firming 嘅成塊面，呢個做 firming 膠原 BB 做嘭彈皮膚，同埋幫你做翻收緊嘅、去紋嘅，係啦，火車軌呢啲嘅。嗱我接俾你睇，佢個精華咧係黐線補水啦，見唔見到？嗱，我出俾你睇，好水潤嘅，完全零蠟感嘅，我好中意呢個精華嘅，精華加面霜一齊用，早晚都用得。咁當然我自己因為太多精華面霜咧，我就會擺晚嘅，通常修復液靈嘅嘢，同埋佢連敏感皮，佢有專利美白因子、爆水珠，佢唔單止補水鎖水，仲要鎖埋膠原，叫你底層生膠原出嚟嘅，呢個好黐線。同埋最緊要咧，好多人話俾我聽，呢一個最大嘅感覺。就係你連續搽3日，你呢度真係好似打咗機咁，即係成塊面係瘦咗。咩叫塑根面膜？佢就係幫你成塊面做瘦面，做即係多餘嘅嘢，去幫你做翻 firming、lifting、提拉緊緻，得唔得？同埋咧好多提拉緊緻嘅嘢咧，出面咧貴得嚟，又立又成。佢呢個係零立感，同埋佢面霜咧係勁抵咯，勁大啱咯。今日我哋黐咗線，我陣間先同你講，佢咧係咁樣嘅。
搽俾你睇。佢雪好 cream 好 mousse feel 㗎，完全你搽完嘢咧2-3分鐘咧覺得冇搽過嘢咁㗎，好滑到癲。但係咧，我個婆婆咧嗰次聽我講完咧，72歲買咗之後，佢塊面即係其實婆婆72歲你都唔 suppose 去幫到啲咩㗎啦，佢都鬆得好緊要，佢真係好乖，搽咗半個月度，佢都話掂住啲紋細咗之餘係成塊面 firm 啊。唔係，即係當然唔會全部緊晒，但係好明顯係唔會鬆到一劈劈啲巢晒皮嗰啲，佢真係有料到。同埋我今日咧唔使講咁多，面霜原價899，我哋今日買450，但係我哋傾咗優惠，有50個人買面霜送一支精華俾你，支精華都700幾，即係原價咁樣係1500幾，而家你450蚊係攞走晒我2樣嘢，支精華我免費 out 咗送俾你哋嘅。唔收錢，係黐咗線。S27得50個名額，係店主彈優惠呢套套裝，450蚊呢個價錢，你會見到出邊全部400幾特價都要400幾，而家係400幾450蚊俾晒你，梗係咁正常你要洗面㗎嘛，不用清潔原用，點解要不用清潔原用啊？點都洗面啊！你面都要洗個面就咪用咯，用精華用面霜用爽膚水咯，知唔知啊？傻豬點會不清潔啊？嗱，記住我有50套係你買面霜嘅價錢，上次我哋面霜都收你450，係咪？今日舊客唔好嘈啊！你買450嘅時候，支精華我免費送俾你，就係店主大聲嗱，呢個牌子係俾足面我，攞翻塊面膜出嚟俾我好嘛？點解我打頭陣佢咁緊要？因為呢個牌子係我用完信心的保證，我唔係用佢1個月半個月，我足足用咗佢3年。大家都知我呢塊面膜買足3年，唔需要講，只會有斷貨。你知唔知最高峰咧？你問阿麗就知啊！呢塊面膜我哋爭人4000幾塊，夠膽死去斷貨斷到嗰排咧，啲人追呢個面膜追到我想嘔咁滯。都冇得急，因為佢嗰張面膜紙嘅難度啊，所以我同你講，你今日唔買面膜唔買呢套嘢係你嘅損失。點解我擺頭陣？我今個月我想同你講，你真係要黐實我俾你啲價錢咧，我一定要佢哋做到我掠到佢哋，我寧願做48個鐘，我都話你一定要平俾我。佢都好驚俾人投訴，佢話你做呢個 set 我真係流晒汗，因為你睇翻咧，頭先日本紅健周圍都冇8送3、4送1。8送2，佢8送3，我係夾硬揼佢心口嘅，因為有時我真係幫你哋傾咗好多嘢。面霜咩？呢成個系列都係醫美品牌，無論你濕疹、敏感、玫瑰痤瘡、紅斑狼瘡都用得唔得？你如果敏感皮膚 Karen 你頭先加咗面膜未？你一定要試，因為佢幫你吞埋你底層嘅皮膚健康細胞，佢真係會令你皮膚唔敏感㗎。呢個係我真係用咗3年㗎啦，我唔係用1年半載同你講㗎啦。我話俾你全香港任何主播都唔會夠我用得佢多，我真係用到佢癲㗎。你問佢哋，無論毛毛之前去夏威夷啊、出 trip 啊、曬傷啊，所有我哋個喼啊，每一個同事我都派俾佢哋用，真係最好用。我話俾你聽。使唔使我送出嚟啊？我陣間送下呢個面膜出嚟，呢個面膜貴嘅翻嚟真係。呢個面膜，阿 B 幫我彈多次面膜個優惠出嚟，唔該。嗱，面膜咧，今日真係要買啊！我真係48小時要變翻之前嗰價噶啦，買開嗰啲支噶啦。我話俾你知，你會貴100幾200蚊噶。例常你遲咗入嚟，你買咗個面膜先，同埋呢一個咧，今日買面霜送精華，上次800幾蚊，今日450兩樣嘢啊 S27，但係呢個面膜咧係你個女都超啱用。如果你好似我咁有啲10幾歲嗰啲青少年媽咪咧，你一定要試，因為咧佢哋好多痘痘好多暗瘡噶嘛，係啦。嗱，呢一個 S25就20片399，880就係 S26 50片880。呢一個真係要買，我想同你講，呢個係10級、10級、100級推介，全世界冇人夠我平呢3樣嘢，我可以同你講，因為48小時記住我要落架㗎，我真係要落架改，我係別，你會見到每樣嘢都貴100幾200蚊，你唔好嘈啊，唔關我事，我已經 out 咗俾你哋㗎啦，個供應商會殺死我㗎，你知唔知啊？我一定要轉價㗎，因為我今朝再同佢周旋緊啊。我周旋到399 20片㗎啦，你知唔知開頭都話唔得，要450，
我再拗咁多50蚊落去㗎啦，知唔知？你哋加油啦，真係。我哋分系列講咯。咪使唔使講贈品先？好嗱，呢個系列咧有贈品嘅，呢個好用係啊個面膜，你知而家啲面膜咧唔使擔心啊，麗常2029啦，之前我哋斷咗貨9個月啦，我 check 咗，你知唔知我最高峰真係爭人4000幾塊，想嗌救命啊！嗱，呢場直播由呢一個 point 開始咧，所有護膚品咧，我哋額外就有贈品㗎。阿娘娘講一講俾你聽個贈品。嗱，我哋叫禮物小姐出嚟講一講個贈品先，等你哋買得開心啲先。同埋今日我哋係會送 facial 俾你做嘅，係咪啊？我哋會送 face 嗱，買滿金額咧，店主係已經會幫你俾錢去免費去甩我做開嗰間美容院，係我自己做開 facial 嗰間美容院，我係免費請你做 facial 嘅，因為呢一個真係店主但係超級大福利。咁我用開嘅嘢我都想同你哋開心 share， 咁所以買滿幾多錢可以送 facial？ 買滿1000蚊就已經有。買滿2000蚊已經有個眼部療程。我2000蚊啊！買滿3000蚊2000啊！會有埋面部療程。咁買滿1000蚊嗰個咧？買滿1000蚊係做天鵝頸。係啦係啦。買滿1000蚊都送天鵝頸啊！你黐線啊！你哋 short Q 咗啊？好想啊！原來買滿1000蚊，我已經要幫你請你做 facial 喎！我啲同事係咪 short Q 咗啊？哇！陰公喎！你買滿2000蚊送 BTL 眼啊？低能㗎！你哋乜嘢優惠嚟㗎？你出嚟講呢度1000係你對，1500有2300。好嗱，娘娘講一次俾你睇先，好誇張，動俾佢哋睇啦，因為我動俾大家睇啦，好唔好？我驚我講。嗱，呢個我哋會講出去嘅。嗱，如果咧係頭24小時落單咧，如果買嗱，一定要24小時付款先會有呢個贈品嘅。呢個系列，如果你買滿1000蚊咧，就會送購物袋一個啦，跟住之後會有佢個睫毛增長液一支。哇！呢個超好用。跟住有個拉皮眼精華一支嘅。低能㗎。再送多你一個天鵝頸嘅療程一次嘅。嗱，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去 Lush 嗰度做 promo 天鵝頸，我搞過講頸紋嘅做雙下巴位呢個天鵝頸療程。你上次試做價都880，我直頭送一次哇！買滿1000送800幾蚊一個 facial， 你哋癲 Q 咗真係成班人。買滿2000蚊就送呢一堆嘢，循例上講一講俾你。係啦，如果買滿2000蚊嘅話咧，就會照送一個睫毛增長液一支啦，跟住奶皮眼精華一支啦，跟住有個外鼻體嘅面膜5片，跟住有個 V 面嘅雪冰機，部機又送埋啊！係啦，你低能㗎，仲要送 BTL 眼，再送多個 BTL 眼部療程一次嘅，價值2800蚊嘅。各位林抱抱粉絲啊，你而家打 BTL 眼部療程啦，出邊試造價都1800蚊啊，頂你個肺啊！買滿幾多？3000蚊送咩？黐線！買滿3000蚊嘅話咧，就送睫毛增長液一支啦，跟住拉皮眼精華一支，外鼻體面膜5片，跟住有個超緊膚水光肌，係啦，有個另外一部水光肌送嘅一部，跟住再送埋佢個雪冰機一部，跟住另外再有多部 BTL 嘅面部療程一次，價值3800蚊嘅，係啦。其實係咪黐㗎？係咪黐㗎？唔使錢咁嘅，真係好似唔使錢咁啊！我話俾你知 BTL 面啊，你哋上次試造價最平啊，因為醫生機嚟㗎嘛 BTL 都要2800啦。頂你買3000送2800蚊 facial， 你哋係咪 short 㗎？你邊個 set 㗎？我叫你送 facial， 你哋送到咁嘅？O 唔 OK 先？嗱，你幫我坐下，你幫我攞嗱呢個我哋會擺喺群組㗎啦。啊 BB。你幫我將個贈品圖擺喺群組，跟住我哋，我講，你等一陣，送禮物先，我哋問問題啊，幫我送2支精華出嚟。好，嗱，分享咗未？嗱，我哋再講勁嘢之前，我哋要分享咗先。問咩問題咧？等陣你問下先。頭先店主最開頭講嗰隻面膜係乜嘢面膜？2個字嘅前邊，唔係黑嗰個黑色面膜，係用咩做嘅？係用咩做嘅？係啦，嗰個咗邊？我唔知飛咗。我先掉喺度。變咗。俾埋。呢個係用乜嘢做嘅？係啦，呢塊面膜係用乜嘢做嘅？幾多個？
幾多位？兩個，兩個係要係啦，分享者啊！要係分享者啊我而家，睇中咗嘅話會有一支精華嘅。哇黐線啊！今日頭兩個分咗啊！用乜嘢做嘅？呢塊面膜係用乜嘢做嘅？Sorry 啊，我諗乜先？係用乜嘢做嘅？係啦，星聽淵答中，先聽完要 cap 圖啊，cap 圖同後台講，先聽完 cap 圖有一支精華，有一支跟住精華 Renafo RENAFO，嗯FOO，OK，恭喜晒兩位得獎者，係啦，我唔想買啦，我想喊啊！而家唔想買啊？黐線，我都唔知收工買啦係咪？賣好定唔賣好收工啦，送到咁樣嘅，你哋今次 sorry，唔好意思啊，咁多位震到添。點解你哋送到咁誇張㗎？我明明叫下嚟，我話店主蛋同阿 B， 我話店主蛋送下。呢支係多功能嘅瑞士提拉修毛孔精華，好補水嘅，攞翻去用下啦。好啊，係啦，好啊，唔係你啊，不是你。你睇下，阿娘娘即刻話好啊，俾支我。有密龍卡啊多謝你啊，多謝。薑茶，點解我冇嘅？因為你冇咳，我有啊。你要咪裝俾你啦，唔該我咳咳。點解我冇嘅？攞個杯嚟啦。攞係你杯啦，冇肺癆啊，因為我有啊，我都有我有啊。肺癆，點解我冇嘅？你咁偏心嘅你。我有肺癆啊。哇！我見到呢個表咧，其實我未見過㗎，佢哋做出嚟㗎，我好想喊出嚟啊！真係，你今日買啦，真係我話俾你聽。你諗下，你頭先買50塊面膜嗰啲已經到咗啦，你已經即刻送一次 facial 俾你啊！你有冇搞 Q 錯你哋？發生咩事啊？真係我想問，可唔可以顛倒咗我三觀啊？你送到正唔正先？咧同心心先俾啲動力我先啊！今日送得夠唔夠癲啊？1000、2000、3000個，我真係想喊出嚟啊！可唔可以喊啊？大佬，我要俾錢㗎，要埋單㗎，你哋去做 facial，你估真係免費嘅咩？阿女啊，你哋真係 short Q 咗啊！你等我陣先，我撳翻啲嘢出嚟先。唔好意思啊，攞呢個。好，天生雪梨，呢個系列嗰啲嘢全部一次過講，即係大水。唔係，我要睇翻個表。你講咗呢個，等我睇呢個。等我一陣，好快嚟啦！呢個揾俾我。你俾我。呢個咧，其實天山雪蓮水咧，其實我係極度中意用嘅精華水。有冇人跟過我買過呢個天山雪蓮水？呢個真係好用。嗱，我今日係全城最抵啊，都係。睇落嚟，佢呢支出嚟咧係精華水狀嘅。嗱，呢一個咧係當佢基底液用嘅。嗱，搽俾你睇，見唔見到？嗱，佢用嘅嘢就係天山雪蓮。佢加白藜蘆醇，呢個係乜嘢人用呢？你皮膚乾燥，冬天極度適合，嚟緊秋冬啦，轉季啦，你成日塊面覺得好乾，毛孔好多粒粒粉刺，或者你係敏感肌，打完光殼，同埋仲有嘢，點解佢加咗白藜蘆醇？你用完佢塊面好似反光，連啲黃氣都會帶走晒，叫天山雪蓮水。咁我已經測試過皮膚紅斑狼瘡嘅客，同埋敏感肌嘅客，玫瑰痤瘡嘅客，濕疹嘅客都用得嘅天山雪蓮水嚟嘅。因為呢一支嘢咧好襟用，每日好似我咁樣擠一泵，無論早晚洗完面搽完爽膚水，全面咁樣捽一下，練埋啲頸。我而家捽埋條頸先，冇晒，練埋條頸都要捽。咁佢即時超保濕啦，係啦。佢冇提拉緊緻嘅，我好老實嘅，佢就係幫你修復補水，令到你每一次用肌膚都注滿水，因為佢個水分已經攞咗認證，可以直達皮膚真皮層。O 唔 OK？同埋咧，如果你係有痘痘、粉刺、暗粒啊、突發發紅啊、敏感啊、腫脹啊、紅腫嘅皮膚係10級適合。如果你係火山大爆發啦。咩叫火山大爆發？大家明我講咩㗎啦？敏感肌啦、發紅肌啦、皮膚嘅炎症啦、黃氣重嘅人咧就好適合用呢一個天山雪蓮水㗎啦。O 唔 OK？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咧係減得好犀利嘅，因為咧我而家介紹呢幾樣嘢咧，你可以任溝嘅。
我自己至愛嘅王牌。仲有一支係嗰個冇版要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呢個係幾多 ml 喎？300ml好似係啦，300ml嘅。上次我哋單支賣都要499，買2支或以上每支399。今日我哋單支售賣係299，你買2件以上係280蚊。嗱，你今日咧基本上你買2支呢一個咧，你陣間一陣就過2000咧，我真係死俾你睇啊！送埋個 BTL 眼，呢個 Q 曲咧就係 S9。嗱，你問我天山雪蓮水，我係用咗好多支㗎啦，亦都好好用嘅嘢嚟嘅。如果你真係敏感肌，你真係想揾一個多功能嘅，你可以用佢代替埋爽膚水都得。但係因為我一定會用爽膚水先㗎，我會用多啲噴一噴先㗎，跟住再搽佢。佢係基底液咁嘅，你當佢見唔見到佢啫喱狀，係有少少精華 feel 嘅，佢唔係水溜溜嘅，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你就算搽3-4浸咧。如果咧你紅腫，你突然間敏感咧，你即刻將呢個敷上去，你會發覺你2-3分鐘搞掂㗎啦。佢個紅咧，佢會修復埋你個敏感，見唔見到？你望落去咧，皮膚係見唔見到啊？即係2隻色㗎啦，我上下手已經下邊係暗沉，上邊係已經晶瑩剔透㗎啦，係2隻色自帶反光㗎。咁所以呢個天山雪蓮水咧，我係10級推介嘅，即係我推介得你嗰啲，我都係自己會用嘅嘢嘅，我就成日用呢2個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另外一個咧就係玫瑰油。玫瑰油今日都係由400幾減到299嘅呢個玫瑰油。咁咧我自己咧，因為佢玫瑰油唔該，玫瑰油就係你手。我知啊。咁我陣先，好難放我啲指甲。因為玫瑰油咧，我係會去貴婦嘅玫瑰油，我會點做咧？如果你係嗰啲敏感肌咧，去扭出嚟啊，扭嘅。見唔見扭出嚟嘅？你幫我擠一泵天山雪蓮水落我隻手度。開咗未？頭先開咗，你而家留翻。幾多支一泵？係嗱，我會溝埋啲精華，你加少少玫瑰油咁樣，加咗啦一泵，溝勻佢搽。如果你想做埋淡化去紋緊緻咧，就加埋油。油咧可以去幫你修復紋理同埋痕癢嘅皮膚。同埋改善埋色斑，呢個玫瑰油可以滴落任何精華嗰度用，係任何的精華，甚至我哋呢一個天山雪蓮水都可以滴落去嘅。我每日咧慣咗噶啦，早晚就算你可以滴落你啲粉底液嗰度都得嘅。總之每日我咁多年，我已經用咗佢2-3年，我用乜嘢我都係滴一滴仔咯，唔使多，好襟用噶。因為你每次滴呢度成30ml噶啦，一支我用到2-3個月噶啦，因為你每次係用一滴噶咋。咁咧你早晚用。早晚都要用呢個，佢完全零立感嘅，你唔覺搽咗油㗎？你睇下，冇搽過油㗎。嗱，你試下咁樣咧，我幫你搽下你隻手咧，你隻手咧係會變咗另外一隻手㗎。你睇嗱咁樣，跟住你一定要加一滴油。嗱，我俾蘭蘭試，你搓勻佢啊，去印用玫瑰油，係咪好正啊？係冇，你唔覺你搽緊油？佢唔黏。你係咪唔覺你搽緊油啊？你聞下隻手香唔香？香啊！好舒服。好舒服喎！我話俾你先睇下，涼涼搽隻手容光煥發，哇！唔立喎，係零立感噶。嗱，呢個係啲都唔立喎，因為出邊好多油，我好怕噶。好嗱，你記住我呢套方，呢個係孖寶嚟嘅。就算你唔買呢個，你買呢一個咧，你買油咧，你可以搽落，你滴落任何嘢。你用3日我呢套方，你一定多謝我。仲有另外一個方法，敷面膜之前，滴一滴搽咗落去，再敷個面膜。係。我呢套方咪得啦，我自創㗎，其他主播教唔到你嘅，因為我發覺呢套方係好啫。我有搽先，頂你！我見到你我又忍唔住。嗱，係我哋2個幾變態，用天山雪蓮水加玫瑰油，真係好爽喎！去搽㗎，一啲都唔立喎，係零立感㗎。同埋咧，如果你有黑色素嘅地方咧，佢會退埋黑㗎。好好喎，係咪啊？我呢套方係咪得？好過靚過好多波點有底咧。係啊，我唔得咁樣溝埋嚟搽好正喎。玫瑰油個曲係咩啊？玫瑰油個曲。S3 玫瑰油上次499㗎，大家舊客全部知㗎啦，係啊。其實咧，如果有酒精同埋香精嘅嘢咧，喺我度係唔會存在㗎。Candy 你係咪新朋友？唔緊要，我哋呢度咧只買天然產品㗎。我話俾你知，我係一個超級麻 Q 煩嘅女人，我認嘅。你話我麻 Q 煩得㗎啦。我話俾你知，擺得上自己塊面嘅嘢咧，我話俾你知，我係奄尖加聲悶嘅。我可以同你講，如果你有酒精加香料咧，基本上
呢個瑞士呢個牌子你哋唔知邊度製造咁耐吓 Swiss Cup 搞錯打 pat pat， 唔好意思啊，你加住先，我要搽埋嗰隻腳唔係鴛鴦啊，好串啊！我哋真係嗱嗱，係啊，但係真係好舒服。係咪啊？嗱，第一佢冇立感，啲光感即刻冇晒。係咪啊？係啊因為佢分子夠細啊，支油。係啊，因為分子夠細先可以入咗去嘛。我話俾你支油，你配完一支咧，你撇好似我有幾個客咁樣，玫瑰痤瘡嗰啲咧，敏感肌咧，或者咧塊面如果多黃氣咧，你塊面多黃氣多印咧，你今日你買晒兩樣嘢，我仲要，如果你兩樣嘢買晒，我哋係收你280蚊一喎，係仲減多19喎，仲要頭先有扎黐線優惠喎，即係你買晒兩樣，或者你呢個買兩支，呢個買兩支都計你280蚊一件噶咯，我哋係黐咗線啊！你哋真係黐咗線啊！我啲女今日，我想同你講呢一個，你真係要信我呢套方。嗱，最 perfect 係咩？嗱，如果你真係買咗嘅客人咧，我店主教你，你天生樹蓮水咪滴咗油嘅，成面搽完，攞翻我個黑膜出嚟，好啊，跟住你同我敷呢一塊嘢上面，我保證你塊面之後20分鐘打後，靚過你做1000蚊嘅 facial， 唔得嘅你翻嚟揾我，你塊面係靚到癲嘅，好似發光嘅反光行走嘅反光 CD 咁樣嘅。呢套方我嗰日試過一次咧，阿良你今日試下。總之你呢個加呢滴油落去，跟住就鋪呢塊嘢上去，佢裏邊好多精華鋪晒上塊面度，黐咗線啦呢個全部。而家已經滑咗。係咪啊？我想搽埋大肚啊！已經等陣先，唔好意思。天生雪蓮水係 S9，呢個配方十分好啊！呢個10分好咧。係啊，娘娘咁胭脂，娘娘敏感肌嚟嘅。係啊，敏感肌嚟㗎，光肌再加敏感肌，唔好意思啊，搽埋條大腿先，哇爽！但係真係好正。係咪啊？嗯你隻手都滑晒啊！係啊，咁當手霜咧，即刻簡直軟咗，軟熟咗。頭先咧仲有好多光紋，而家都冇晒啦，而家全部哇係喎冇晒，全部冇晒啦。而家頭先搽完，你啊睇隻手冇晒啦，真係要試啊！呢個 S3嘅同埋 S9啊，搽身都好唔搽面㗎搽身唔緊要咯，咁平咁咪搽身都抵。其實真係搽身都抵喎，你講得啱喎。雖然好似因為其實你哋變態你個油嗰啲啊，唔會用好我哋係多㗎嘛，唔會頭先一滴啫嘛，我哋加咗唔使多㗎。我想講我用一滴再加泵水，我搽咗成隻腳咯。係啊，唔得，我而家要死都係卜。搽邊個？唔係啊，因為咧要鴛鴦嗰啲大腿都要搽埋，我搽埋條大腿再講其他嘢。啱啱入嚟呢個咧就係天生雪蓮水，咁我哋當佢基底液用嘅，咁咧基本上所有敏感啊、紅腫啊，佢都可以修復嘅。你睇下我搽咗10浸咁滯啦，喺你哋面前，可以咁樣嘅。咁通常我爽膚水之後咧，就成面連頸搽一泵嘅。咁跟住咧最理想咧，你就再勁啲俾你睇啦，咁樣。跟住咧，唔好意思啊，我搽埋後邊俾你睇啦，搽埋我 pat pat 先，唔好意思啊，喺你面前搽 pat pat，好變態啊！咁樣咧，其實我嚟搽面㗎，不過呢個係串嘅示範嚟嘅，對唔住。搽胸口，喂，搽胸口，係喎，得喎。搽胸口。明唔明白？嗱，呢一支咧，其實係叫做爆水玫瑰仙子精華油，佢完全係貴婦嘅秘密嚟嘅，佢幫你所有色素啊、紋理啊、tone 啊，同埋可以滴一滴落粉底咧，你個妝係貼到阿媽都唔見。你試下聽日化妝，我俾你攞翻去今日。好啊，好啊，好啊。跟住你滴一滴咧，跟住你成塊面個妝係貼到成日都咁靚，因為咧，我想同你講，佢串到咧，佢用保加利亞嘅玫瑰啦，本身咧佢個精油含量3.5噸嘅玫瑰花，先可以滴漏出1公斤呢個玫瑰油出嚟，係要3.5公斤嘅保加利亞純玫瑰先可以滴到1公斤嘅油出嚟，咁你就知佢幾昂貴啦。哇！3.5公噸垃圾咩？咩數字啊？呢個係逆齡之王，同埋佢黃牌白泥老成加埋去色斑、去黃氣、去皺。咁亦都會舒緩敏感、濕疹、玫瑰痤瘡、玫瑰痤瘡、紅斑狼瘡全部用得。如果你係痕嗰啲皮膚咧，你就
打關鍵字。嗱呢一個咧，嗱今日咧全部都係299，原價全部499，我哋減到299。咁呢個出邊仲要賣699㗎，天山雪蓮水。咁我哋今日咧，你2件或以上咧就全部280蚊一件。呢個係 S9，呢個係 S3，如果又係 S3。係啦，你問我咧，因為你個油係趁今日你買多支，真係啊，你買唔翻。同埋我哋個油係新期嚟㗎，因為舊貨俾你哋賣鬼晒啦。係啊，上次我哋斷咗貨啦，好似2028㗎啦，我冇記錯。係啊，2028新期嚟㗎啦，個油係啦，上次已經斷咗貨㗎啦。咁跟住呢一個咧，你就自己加啦，好唔 OK？係啦 ，S3同 S9得唔得？呢個係我重點超級推介你，係啦。跟住攞埋呢一個直針 gel 俾我先。嗱，呢一個咧係今日日做特價啦。嗱，呢個如果你頭先買咗嗰啲咧，呢一個都會平埋俾你嘅，因為直針 gel 出到2.0啊。呢個係我一家大細都好中意用嘅。拜麗露醇直針 gel 升級版，因為我3個小朋友細個由第一代用到第3代啦。哎呀，開唔到啊，唔好意思啊。量我啲指甲啊，救命！咁我哋都會計你280蚊㗎，你買咗頭先嗰啲度。哇，首先啊，因為佢新呢一代咧，直針 gel 咧，其實直針 gel 咧1個禮拜平時嘅人就敷一次，我自己就敷一次，我啲小朋友就敷多幾次嘅。OK， 係啦，咁直針 gel 大家都知㗎啦，佢可以自帶幫你處理粗大毛孔啦、暗瘡印啦、凹凸洞啦。因為我唔中意做直針咧，好多人唔中意做直針，有吉吉啦，有修復期啦。因為佢呢啲直針咧係攞咗專利技術啦，可以將呢啲直針帶落到真皮層嗰度啦，跟住鋪20分鐘抹咗佢就得㗎啦。咁呢個係補水之餘，深層清潔，提升皮膚光澤度、免疫力，可以去黃氣、收毛孔、去角質。你做咗呢個咧，嗰一個星期，因為你譬如1個星期，我咪教你哋要去角質嘅。你做咗呢一個咧，嗰一日千祈唔好做去角質嘢喎，因為會重複咗喎。因為呢個已經去咗角質噶咯喎，你唔需要再去角質噶咯喎，知唔知？咁同埋佢係20分鐘係已經塊面咧係乾淨晒。如果你黑頭粉刺多嘅、白頭多嘅，你一定要試呢個直針 gel 啦，因為我已經賣到第3代噶啦，我第1、2代已經爆晒單。咁今日我哋會減俾你哋嘅，係啦，因為直針 gel 咧本身係成個 gel 系列咧，拜麗露醇 gel 系列最貴個啱嚟嘅。之前都要350，咁今日299，再你頭先有買嗰啲咧，我哋都會收你280蚊噶啦，明唔明白？咁呢3個咧係我必買推介俾你。咁個直針 gel 同埋佢裏邊咧新版咧，唔好意思，我想再講多一樣嘢，佢加咗復活草。嗱，復活草大家都知，如果有復活草大牌阿媽嘟嗰個復活草咧係幫你重新細胞更新。復活草嘅成分佢加咗㗎啦，同埋 EGF， 同埋佢仲有專利美白葡萄球益生菌喺裏邊，培植因子。新版就加咗3樣嘢，簡單啲，好似皮膚擦紙膠咁樣，所有皮膚表面無論你角質、粉刺、黑頭、白頭、暗粒、污糟，所有唔好嘅嘢，幫你重整一次。粗度嘅毛孔幫你處理翻，呢個係 S2啊，所以 S2一定要俾一啱。如果你真係多人或者男士，你老公唔護膚，你真係覺得佢塊面搞唔掂咧，你淨係俾佢用直針 gel 同埋呢一個，呢個都可以俾佢用，就搞掂噶啦。係啊，懶啊嘛，唔想搽精華咧，係有啲男士提你，我頭先講漏咗啊，我介紹咗好多客咧，好多客問我，哇，我老公又怕辣，乜乸都唔想搽，但係塊面真係好唔乸掂喎，店主咁點啊？叫佢1個禮拜敷2次呢個，日日淨係早晚搽呢個。咁當然最好，如果你老公肯咧，就用埋我哋個棉片，啲棉片喺抹一抹面就得啦。去咗邊？上面金色嘅盒。哦，係啦，舊客就知㗎啦。其實最懶嘅男人咧，我就只會教佢3部曲啫。洗完面用棉片抹1次，咁基本上啲皮膚都乾淨好多㗎啦。明唔明白？係啦，佢懶啊，冇計啊，乜都唔 Q 想搽咧，佢又怕立咧，面霜唔使噶啦，佢真係面霜都唔肯搽噶，好多男人都係噶啦，緊咗噶啦，就咁樣，係啦，再唔係就得閒敷下個黑膜，呢啲係懶人做法嚟嘅，你人嚟嘅，你係咪人嚟嘅？攞入嚟咩？唔使啊，到阿 B 啦，你同阿 B 講。阿 B 到你。阿 B 你講埋嗰幾間 gel 出嚟，嗱，因為除咗直針 gel 之外咧，大家知道仲有幾間 gel 嘅 ，OK， 係啦。咁阿 B B 會出嚟同你講嘅，因為我已經講晒呢度啦。好啦，到你講 gel 啦。gel
Sustainable 系列。好，嗱，有咩唔明啊，或者皮膚啊，或者白泥露唇系列咧，大家出去買開啊，想要啲乜嘢配貨，你可以留言啊，我見到我盡量做黐線優惠俾大家。等我擺好啲 gel 先，等我大家。好，講埋啲 gel 啦。咁講咗咧咁多款 gel 款咧，我自己咧最中意咧就係用呢一款嘅，因為佢咧入邊咧嘅蘋果幹細胞啦，專係幫我哋咧做翻明顯去水腫嘅，幫我哋收毛孔。佢入邊咧係有個薰衣草嘅精油去幫我哋做翻個促進再生嘅細胞再生嘅，收毛孔保濕同埋去水腫咧就揀我呢一款。你想係啦，因為佢話送 gel 定講下 gel 先？機嗰個係陣間係set。我知啊，所以我睇下你使唔使講。我拆開，因為我講咗佢個單。好啊。係啦，有兩個，呢個係真係點啊？哦，就係呢個。哦，我明你講咩？係啦，咁呢一個咧就專係幫我哋去水腫、去除我哋面部嘅浮腫，同埋幫我哋收毛孔嘅，就揀呢一款。係啦，好多人都中意用呢一款嘅，同埋佢個味道好香嘅。你用完之後咧，你係用一次就會有感㗎啦，有感覺㗎啦，你會 feel 到你嗰個面嘅呢啲位咧。細緻咗好多個毛孔，我自己好中意用佢嘅，加埋佢本身用咗白泥露唇啦，佢自己嘅專利白泥露唇同埋嗰個蘋果幹細胞同埋個薰衣草去做嘅呢一個嘅話咧，佢係大啱嘅300g，你用機導入佢咧，呢款咧都係好正嘅。如果你想提拉，係啦，做翻緊緻嘅就揀呢一款。因為益生菌頭先講完啦，你可能要睇重播片頭啦，講咗啦，益生菌。係啦，而我依家介紹嘅呢一紮 gel 咧，全部咧都係可以268蚊一件，買兩件或以上咧就變咗250蚊嘅啦。買兩件或以上就變250蚊。呢一個嘅話係 S14 嘅，唔係啦 S14呢一款 S14。咁跟住咧就到佢個呢個頭先係咪有講到啊？呢個未講，係啦，呢一個咧就係佢最經典王牌嘅 M&M 爆水 gel 啦。呢一個係，如果呢一款都係導入兩個揀嘅話咧，揀呢兩個導入嘅，話明幾錢？話明8503蚊15886啊！係啦，跟住咧呢一個專係幫我哋瘋狂補水補濕，加埋 N&M 幫我哋做逆齡抗衰老嘅呢一個。如果你係會化妝或者你要出席一啲勁即係嗰啲 function 嘅話咧，即係要做隆重嘅嘢嘅話咧。你化完洗完面之後，跟住敷佢5分鐘洗咗佢，你個妝容咧係會飽滿好多嘅。呢一個係好貼面嘅，唔會甩粉嘅。你用呢一個，所以如果你有即係平時有耳 fan 嗰啲，就用呢一個先係啦，補佢5分鐘，幫佢鎖水先呢一個，加埋本身有嘅白泥露唇啦，入邊仲有個土維他命 E 同埋骨膠原喺入邊嘅，瘋狂爆炸補水，做完醫學打完光學嘅話咧，都係揀呢一款。都係揀，同埋咧呢啲 gel 咧，我會建議我啲客人咧備2盎至3盎喺屋企。點解咧？因為你會敷 paper mask 噶嘛。你如果做三文治敷法好靚噶，其實女人咧唔懶得噶。你用啱方法咧，你唔好過你美容院做個普通 facial 8嚿水1000蚊啦。而家真係閒閒地，我成日入去都俾人劏噶啦。你咁樣敷真係塊面靚到跌渣。想要咩嘅話，即係想要 high 符嘅感覺就係呢一個。另外爆水光學真係做完成日打完脆弱肌膚沙漠肌就要佢個 N&M 爆水 gel，同埋呢個淡斑能力好高。係啦，如果要呢一個嘅話咧，都係啦，268蚊一件，250蚊咧就2件以上250蚊嘅 S15 任撈都得嘅，係啦，任撈㗎啦，呢一個係。咁如果你話真係對抗色斑嘅，係啦，同埋對抗即係幫你擊退黑色素嘅話咧，就揀呢一款吸塵機。係啦，咁呢一款咧專係幫我哋美白去黃效果係非常之明顯嘅，專係對抗任何色素關於顏色嘅問題嘅嘢嘅。呢一個係啦，同埋咧佢好似吸塵機咁將我哋啲污垢全部帶晒出嚟嘅，當佢係一個深層面膜敷清潔面膜敷都得嘅。呢一個係加埋佢入邊有乳木果啦、N&M 啦、白泥露唇啦，同埋一個專利嘅叫做歐白利香，專係幫我哋淡斑美白嘅。呢一個係微微幫我哋做翻個表面清潔嘅呢一款。幫佢開一開啊！呢啱嘢開一開。嗱，呢個咧有另外一個用途嘅，提大家。如果你多白頭咧，或者你背脊多雞皮粒嗰啲，我教啲客咧，你啲大腿有雞皮粒，背脊有雞皮粒，黃氣重，可以敷腿、敷背脊、敷多粒粒嘅手。
呢個係好見效，敷2次係靚到跌渣。係啦，同嗰啲比嘅話，呢、個係 cream clay 狀少少嘅呢一款係。聽唔清楚，話明係850蚊3樽，1588蚊6樽。係啦，專係想做一個清潔嘅表皮嘅，即係清潔嘅，同埋做一個去黃能力勁嘅美白淡斑嘅話，就揀呢一個啦。黑頭白頭多都係揀呢一款嘅 S13，咁買一件嘅話268蚊，買2件以上任撈就係250蚊一件。跟住到呢一款咧，係佢最新出，亦都係好多人嗰陣時瘋狂買嘅一款嚟嘅黑炭皮秒 Pickle Gel。頭先已經介紹咗黑炭嘅一個面膜啦 ，Paper Mask 啦。咁我哋平時咧都一定要敷下啲 gel 面膜咧，係真係入到個底層嘅呢一個係。佢入邊咧係豐富嘅竹炭啦，竹炭本身就係幫我哋吸附晒我哋皮膚毛孔入邊嘅污糟嘢，全部吸晒出嚟啦。咁海藻糖啦、白藜蘆醇專係幫我哋做翻個保濕嘅。大約敷呢一個嘅話咧，敷佢15至20分鐘，你所有嗰啲頑固嘅污糟啊，你化完妝殘留落嚟嘅殘留物啊，全部都係幫你深層將所有嘢污垢全部頑固整晒出嚟嘅。呢一個係超淨化毛。呢個敷完2次等於打咗1次 Pickle， 開俾你哋睇下，好得意嘅呢個。喂，呢個我都成日用噶，咁樣嘅。呢個真係好用㗎！如果你未買咧，你真係要買一啱呢個。嗱，你問我嘅，我咧就係用呢啱同紫色嘅，阿 B 都係用紫色多啲嘅。係啦，因為爆水 gel 咧已經好耐㗎啦。我呢一排咧，我係因為我呢啲 gel 咧，我係敷 paper 之前我都唔會懶㗎，我係落一浸嘅，跟住再敷 paper 嘅三文治敷法，或者你中意就咁用又得嘅，或者因為我哋有機嘅，我哋講埋部機，因為如果你今日咧買機咧，我噏埋呢個 gel 先，因為佢係一直針 gel 我話噏咗㗎啦。OK。係啊，呢個噏咗㗎。好，講埋呢個 Q 曲先，因為呢一個嘅話咧，係你爛面、甩突洞都係揀呢一款嘅，講一講係啦，同埋咧你平衡油脂分泌，你出油多都係呢一款嘅黑炭呢一款 S8，咁就268蚊咧係一件，250蚊2件以上就250蚊一件嘅 S8。你問我係應該 S8同埋 S14。係啦，自己加啦。我自己個人咧就好中意用佢個 S14、S8我都中意嘅。同埋咧，我想同你講呢部嘢咧，真係我今日嘅主打。我想問你哋有冇聽過就嘟嗰部機？日本就嘟嗰部機有冇聽過？聽過打個1字。明知店主講緊邊部機嘅打個1字先，唔知打個2字。就嘟啊，好乸貴咧，最平嗰個級數都7000幾，有2個級數10000幾㗎啦。就嘟，知唔知我講緊乜嘢？知道打個1字，唔知打個2字。大家知我對呢啲係10級有研究噶啦。想唔想我送啲黐線禮物出嚟？快啲答下問題啦！嗱，阿 B B 咧，我想同你講呢部機性價就係呢個系列出嘅，但係呢間公司出嘅，但係佢個性價比就係可以去到就嘟7000幾蚊個級數。我已經用咗成2個月先同你哋講噶啦，試咗機2個月噶啦。佢嗰個提拉緊致能力10級好，因為我自己會買部，因為丫名大家都知啦，都2000幾啦，我都買過，基本上就都7000幾，我之前都買咗，基本上我好中意買機嘅，係啊 ，Kevin 唔知我咩叫就嘟啊？係啊，阿 B 就嘟係我唔講得個牌子出嚟啊，總之係一部日本而家好風魔，勁多明星去買嘅，因為有明星代言咧，佢買到7000幾。咁我哋而家叫阿 B B 講一講呢部機有幾堅俾你聽先。好啦，咁佢有幾個 function 嘅，呢一個係下面3個按鈕嘅，講一講先。一咁樣撳一下，佢已經開咗機㗎啦。咁你會見到佢有個紅光啦，有個藍光啦，同埋綠光嘅，3隻光都有嘅。咁每一隻光咧嘅光譜都唔一樣嘅，打入你嘅嗰個叫咩底層啦，打入你嘅表皮層啦，每一個光嘅光度都唔一樣啦，個光譜。咁講咗個紅燈先，紅燈呢一個紅燈呢一個嘅話咧，專係咧幫我哋做光澤彈性嘅；藍光呢一個嘅話咧，專係幫我哋做抗敏嘅，穩定翻我哋皮膚嘅敏感緊嘅時候咧，都係有呢一個藍光嘅。綠光咧就係幫我哋做翻緊緻嘅，做翻抗衰老嘅呢一款係。咁講一講，你一開完之後係下面咧就會有你會一路撳，你就會落到每一個唔同嘅 function 嘅呢一個係。咁你最嬲尾就係熄機啦，呢一個咁樣撳佢。跟住就到熄機，你撳第一下，第一個講咗 IPR 先，係啦。咁我講多另外一樣嘢先，就係下面咧係教你個強度啊嚇。
你會見到升緊上嚟嘅係啊強度。通常咧，我覺得你啱啱用機咧2至3檔得㗎啦，2至3檔。跟住咧，中間嗰個係乜嘢嚟嘅咧？中間嗰個咧叫做 VR 震動模式。我通常咧唔輸蝕咧，一定開埋佢嘅，撳住佢，咁佢就會有個我唔知聽唔聽到，係啦，有個震動嘅。咁而呢一個震動咧，佢每1分鐘係震緊12000次嘅，係啦，幫你咁樣打緊入去12000次。所以你做任何嘅時候咧，我都會加呢一個震動落去嘅。好啦，咁我講翻個分順啦。第一個啦 IPL 咧係我最中意佢個分順嚟嘅，因為你用任何護膚品咧、精華嗰啲嘅時候咧，夜晚咧我就一定會用嚟碌嘅，係幫你做翻個導入嘅呢一個係，同埋佢個溫感咧係大約去到35至40度嘅一個好微暖嘅感覺嚟嘅。呢一個係透過我哋一路按摩一路溫感活化嘅時候，將啲精華打晒入去我哋個皮膚度，等我哋更加容易吸收，更加快吸收嘅。呢一個係第二個咧就係佢個 up 啦，你會見到 UP 嗰個咧係正負離子導入嘅，係啦，專係咧用一個超聲波離子去幫你做將啲污糟嘢帶翻出嚟嘅。呢一個係堵塞咗嘅毛孔。負離子係專係幫你導翻出嚟嘅。呢一個係，同埋提升翻我哋蘋果肌嘅，係啦，呢一個。跟住咧就到 EMS 啦，我哋大家都唔陌生嘅啦，微電流咧本身咧就同我哋個肌肉好似幫我哋做緊一個，因為佢同點講啊，好似幫我哋啲肌肉做緊運動啦，所以可以令到我哋做翻個 firming 緊緻嘅微電流呢一款，係啦，記得就係搽精華或者用呢一啲 gel 去一路做嘅時候一路導入嘅。呢一個係。落多一個啦，就係佢 LED 呢一個模式啦。嗱，我依家就剩翻呢一個就係 VR，就係直接做佢個 LED 嘅。等我陣啊，喐佢先。你可以校嘅，撳翻下面一個，你要咩光啊？可以淨係要紅光，淨係綠光，淨係譬如你有痘痘嘅話，藍光就直接撳住呢一個位，敷佢一陣嘅。呢一個係幾個分。因為咧佢嗰個。嗱，因為精華導入你成日做，我想做個 lifting 俾佢哋睇。好啊，你幫我撳一撳個 lifting 俾我。你要邊個 lifting？瘦面嗰個。EMS。去個 up 啊，唔好震，唔使震。嗱，我想示範一次俾你睇，因為我已經玩呢部機，因為咧出邊好多咧。即係呢部機咧係可以媲美7000幾蚊嗰啲咧。嗱，我自己咧，如果你提拉咧，你要瘦面咧，你梗係要翻啲瘦面醬噶嘛。等我就幫我開。我要用你個半邊面，唔係。嗱，我而家搽半邊面俾你睇，記住你想做提拉。雙下巴位就一定係做呢啲位。阿 B 幫手揸住，幫佢攞走。嗱，唔同，但係有冇感覺？好正，正唔正？正。嗱，我話俾你知，佢咧係有打 high 符嘅感覺。你個感覺話俾客人聽係咩？有個碌啦，同埋有少少吉吉地嘅啫，少少啲啲嘅感覺嘅。我話俾你知，我做4下俾你睇，望下佢，見唔見到個分別？4下，喂，唔使講嘢，你自己望喺個鏡頭。係喎。佢個腮，我話俾你知點㗎？我特登教到第2檔，因為第2檔會快好多。見唔見到？我唔使講嘢，因為我驚講唔到。呢部我㗎咯喎，我用過啊，我用過啊呢個。見唔見到個分別？你睇下佢呢嚿骨同呢嚿骨係即刻上咗，我試下車多2下俾你睇。唔使多，唔使用力，因為佢嗱，我而家係用緊 up 個毛啊，見唔見到？如果你蘋果機塔咧，你做2下咧，你開心到癲咗。點解我就係話佢勁到好似就嘟嗰部7000幾蚊？因為我真係試咗機，我先同你講，我所有機俾我唔係係機就買嘅，跌2下嘅啫。佢仲斜，見到嘅客人打個1折，哇黐線啊！嗱，你睇下佢個大細面。真係喎，係咪好黐線啊？你唔好同我講你見唔到啊！你見唔到隻驗眼啊？見唔見到啊？係成個斜晒上去㗎。我想同你講，嗱呢個 up 毛咧，1個星期同我做3次，你咪永遠 high 付錢都慳翻。你打一次 high 付15蚊，
你見唔見到佢個分別？見唔見到？好黐線嗱，因為咧其實就嘟咧點解咁出名咧？佢就係一部而家俾貴婦，真係家用嘅 HIFU， 真係達到逆齡提升蘋果。即係你咪平時要打瘦面啊，打乜嘢？你睇下佢，我好想影你張相。你睇下你鴛鴦度，我唔會幫你做嗰邊面。唔得，我話俾你聽，我攞翻屋企呢個。你睇下呢度佢係得，你打側俾人睇先啊！呢度係成條腮骨位出晒嚟，你睇下佢呢度成泡嘢係冇條骨㗎。哇！你打側仲恐怖啊！呢度你係見唔到一個斜位，你睇下呢個個斜位，見到嘅，你唔係同我講見唔到呢條線啊！你睇下佢打側呢個都好冇線嘅呢度，圓揼揼㗎，我唔會幫你做㗎。見唔見到？你已經俾我利用完，你可以走啦。呢個我㗎呢個，我咁我落翻屋企車埋嗰邊。我可以同你講，因為我真係覺得佢得，同埋因為佢去到筋膜層啊，因為好多機到唔到筋膜層㗎。咁咧，我想同你講，嗱，放心，我哋有教學嘅，亦都有教學短片嘅，你唔需要擔心唔識用嘅。佢係跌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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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感覺，有冇？完全唔會痛嘅，因為對我嚟講唔係痛，佢係跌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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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少少嘢震緊你塊面。你係咪覺得有少少震緊你塊面咁啊？係啊，係震緊你塊面，但係佢係因為要到筋膜層，所以我話俾你知真係好黐線。阿 B 今日講個優惠俾你聽，因為呢部機咧我哋有教學，但係我要話俾你聽，我淨係做一個毛，佢已經值回票價。咁當然你可以做埋佢啲清潔毛啊、導入毛啊，所有毛都可以用得嘅。但係今日咧，如果你頭先，因為我費事你哋。我再買 gel 啊，咁所以咧，你如果今日買機嘅客人咧，我係每人會送2啱 gel 俾你嘅，好黐線，或者2支精華，咁你就自己揀贈品 ，OK？ 係啦，因為咧出邊你睇翻咧呢部機係2880蚊，咁我哋今日好似部機係減1000蚊咁滯嘅，係咪？嗱，因為呢一部咧係 exactly 咧，你去打 HIFU 要去到筋膜層噶嘛，即係打嗰啲大機，佢係做到嗰個效果先可以一次過。因為美容院點解sell 你裝 pan 啫？佢冇嗰個效果，你點樣俾28000啊、38000啊陳太啱啱先？係啦，嗱，今日咧有2個 pan， 我想同你講呢部機咧，你用咗佢，亦都有1年保養，同埋你真係喺屋企記住嗱，頭先 V 字嗰啲咧1個禮拜只可以做2次啊，你唔好多啊，最多2次，我問咗噶啦。咁導入可以日日用都得，清潔都可以日日用。呢一個 IPL 咧係日日用嘅，日日用都得嘅。呢一個就係你做精華嘅時候就用呢一個就得㗎啦，呢一個。我想同你講，今日真係不得了啊！我想同你講，淨係我做咗幾多秒啊？有冇30秒啊？頭先幫佢應該冇啊，冇30秒。好，我哋講一講啊，係啦，講一講個價錢先。嗱，咁如果咧你係選擇配呢一個 gel 嘅話咧，係啦，當 gel 咁樣做呢一個嘅導入嘅話咧，呢一個嘅話係一個爆水 gel， 一個去水腫嗰個 gel， 收毛孔嗰個 gel， 係啦，咁樣已經各300ml噶啦，再俾埋部機你，即係你其實係買部機減完之後再送多你2個 gel 嘅價錢，今日係1480蚊，1480嘅呢一個係 S17 嘅呢一個係。咁樣3樣嘢未講完，因為你頭先你買呢1480係已經達到我哋呢個標準，咁所以你加完呢1480咧，我想同你講，你已經係達到呢個標準，有我哋最王牌嘅增強睫毛液，仲要提拉眼部精華貨裝，仲要店主會送多一次880蚊嘅養生天鵝頸服務。幫你做抓拉位、做雙下巴位嘅天鵝頸療程，880蚊去美容院做，我去開嗰間旺角嗰間做，係可以好似而家可以揀銅鑼灣，我幫你傾，係啦，咁就已經全部1480唔單止3樣嘢，仲要加埋你1、2、3加多3樣嘢，有埋 facial， 係黐咗線嘅價錢，個 Q 曲係幾多？S17 係直接3樣嘢，再已經達標埋我哋嗰個贈品價。你問我咧，因為配呢部機咧，你一定要配 gel。咁所以我會建議你揀呢個套餐，咁但係有啲客人已經有 gel 咧，咁我哋會可以揀另外一個餐。係啦。但係你問我咧，今日嘅 S17咧，你唔買真係豬豬，因為我想同你講呢一部你要信得過我，真係奄尖聲門。我試過萬蚊嘅家用機我都有，呢一部超值，係俾你唔使要交智商稅啊，因為嗰啲有明星代言，佢一定劏你噶，我要同你講，佢冇得唔劏你噶。呢一個係 S17，至於咧，因為咧我平時咧日用啊，因為我中意用佢個第一個模式啊嘛，我話，
所以咧我日日用咧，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一個套裝嘅。大家咧，我哋之前其實已經買過呢一個咧，本身1、2號咧已經係特別貴㗎啦。填充拉皮針要用完第1號，再用第2號嘅呢一個係1號。吸收完，然之後就放2號落去再吸收嘅，專係幫我哋淡化我哋嘅所有皺紋，我哋嘅法令紋。如果你紋理多嘅話咧，我會建議你揀呢一款。你真係想做翻輪廓位紋理多嘅，都係揀呢一款嘅。咁記得啦，你見到分1、2號咧，用完1號搽完導入完，然之後咧我就會將個2號咧撳個 EMS 咧再做多一次嘅，咁就係兩樣吸收完。保健即係護膚品，再幫你做個提拉嘅呢一個係，而呢一 set 咧係仲抵嘅，因為咧本身咧呢一個系列係好貴噶嘛，我哋之前淨係買呢一個系列都好似要呢兩支嘢賣950，係啦，差唔多1000蚊，因為我記得係啦，差唔多1000蚊嘅。而你今日買部機，再送埋呢兩支嘢俾你嘅，記得加一啊，係啦，咁樣俾你3樣嘢已經達標咗頭先嗰個贈品，成 set 咁樣嘅係 S18。1530，即係你俾多幾十蚊，如果你想要精華，即係其實俾多50蚊，係啦。其實因為但係呢兩支精華貴好多咯，我答你。係啦，因為佢入邊用嘅成分係好靚嘅，包括有好多種嘅聖牌喺入邊。同埋呢個咧，如果你真係法令紋勁、貨車軌勁咧，你就揀呢個都得，因為佢做法令紋做得好靚嘅，佢專門做法令拉皮針填充紋理嘅呢一個。如果你多皺紋咧，法令紋勁，你想打虎紋槍啊、打額頭針啊嗰啲咧，你就買呢一個。用 EMS mode 1、2號是導入，其實睇你嘅。我自己嘅用法咧，因為有兩個嘛，1同2都要用噶嘛，記得係一齊用噶吓。咁我用完個1導入完啦，然之後我就會再去撳去 EMS 嗰個，再做個提拉嘅。用2號嘅時候就做翻個提拉嘅。其實同一次做晒1號加2號就最 perfect 嘅。如果你做虎紋咧，你想做虎紋、做額頭紋、做眉心紋、做蘋果肌，你用呢個就會更加勁。你記得本身呢一個 set 就係人哋成個 set 就係你要用完1號，等佢一陣你就即刻再上2號就得㗎啦。成個 set 都係咁，早晚都係咁樣用嘅，1、2號一齊用。我話俾你知呢個咧，我係傾到世界的盡頭㗎啦，真係1530呢口價，因為大家買同埋對準啲紋，因為1號、2號咧，我哋係賣咗唔知好 N 套㗎啦。我哋950蚊買咗好多套。你其實如果買開1號、2號嗰啲，就知我呢今日係幾黐線啦，1530。咁同埋個 S18啊嚇，1530係。嗱 S17同 S18 二揀一，真係要揀啊！呢個咁樣唔係講呢部機咧，係顛覆咗你自己對機嘅認知。你出邊之前你唔使睇嗰啲廣告噶啦，乜機，唔需要做廣告都勁到抽筋。微電流咧個感覺冇平時用嘅，因為好多都會有 EMS 啊，機其實好多 EMS 嘅，但係佢個感覺咧，佢有效得嚟，佢冇平時嗰啲咁痛噶。平時嗰啲 EMS 咧係會真係到你咩咁，我係用唔到嘅，我唔可以長用嘅。而呢一個你可以溫和咁樣長用嘅。同埋仲有一樣嘢，記住用 up 嗰個毛 up 嗰個毛，其實因為佢筋膜層咧係等於係正負離子嚟嘅呢一個。正負離子，咁變咗去到 high 負毛噶啦，真係好堅啊！呢個，因為大家都知識我嘅人咧，我係要去醫美中心打9層筋膜層嗰啲 high 負嚟嘅，我唔係打普通 high 負嘅，所以我可以同你講，你揾我做標準就啱噶啦。因為你要記住，我成日上鏡我都同你講，因為上鏡肥10磅噶，咁所以咧呢一個嗱 S17同 S18個套裝，視乎你想要 gel 定要精華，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好多 gel 嗰啲咧，你就一定要揀精華。咁同埋你虎紋勁嗰個，我都會建議你揀精華，係啦。咁你再配 gel 買。係啦，因為個精華貴㗎，你散賣我收你950我都唔想，係啦。你呢套嘢如果你用完可以揾我哋配，就950蚊網站買到嘅，O 唔 OK？係啦，啲 gel 會平啲，咁所以我會建議你，如果你攞套貴嘅 S18，係啦，攞咗套貴精華先，係啦，跟住再揀散賣 gel 200幾蚊啫嘛。你問我嘅話，如果你計性價比嚟講咧，我會揀 S18，因為你呢個散賣都得250蚊，你買2啱200即係500蚊。500蚊，但係你呢一個係本身都貴嘅，本身佢950㗎。我會揀係買呢一個咁樣一 set 嘅。嗱，因為我哋好坦白，呢兩間 gel 本身咧，你過嚟買就5嚿水嘅啫，啱唔啱先？但係呢兩支嘢咧，你過嚟買係要950嘅，你睇到嘅，冇得呃你嘅，我哋開晒價㗎啦，係啦，因為我翻貨真係超貴，係啦，咁所以咧，平時你會見到兩間 gel 配呢一個咧，就周街有嘅。都唔夠我平噶啦，但係呢一個係特登同供應商傾翻嚟嘅。呢一個 S18就抵玩啲咯，你真係中意嘅，你額外自己買個
咁樣買就抵好多㗎，你問心。記得啦，自己加啦 S17或者 S18啊呢一個。好。跟住仲有啲咩？我係咪差唔多？好似係。喺度。我今日好叻叻，多你。呢唔係喎，仲有你嗰兩支綠色精華，未出街嗰兩支。嗱，有新嘢，跟住我到女王系列，你講埋呢兩支到我啦。好啦，呢兩支咧係佢最新出嘅一個精華嚟嘅。喂，呢兩支一定要買啊！係啦，有一個就叫做鉗清水，有一個咧就係叫做精華啦，普通我哋平時搽嘅精華嚟嘅。咁呢一個咧係乜嘢嚟嘅咧？我自己咧想講咗個鉗清水先嘅，係啦，因為呢個嘢好特別嘅，你會發現咧，唔知你見唔見到下面呢一個位。佢係做咗一個叫做水粉分離啊，下面呢一個有個粉紅色粉嘅，我講一講係乜嘢嚟嘅先。鉗清水顧名思義啦，你任何頑固，你有時有啲位咧，你想擠佢，但係你又擠唔到啦，出嚟少少又出唔到少少嗰啲嘅話咧，嗰啲龍頭啊、暗瘡啊、黑頭啊、暗粒啊嗰啲嘅話咧，粉刺白頭都得。係啦，你又唔識鉗清，你自己唔會識呢啲嘢噶嘛嘅時候咧，用呢一個去搽喺你嗰個患處嗰個位嗰度嘅呢一個係。咁我講咗個用法，記得聽咗個用法先。你會見到佢咁樣嘅時候咧，你會非常想熬住佢嚟用嘅。唔好，你要喺佢完全唔好熬佢，用之前千祈唔好熬佢。喺佢完全分離咗嘅時候，直接上面就得㗎啦。呢一個等佢分離咗。你會見到佢有少少粉色嘅，直接上面唔好熬就可以搽喺你嗰啲暗瘡位啊、暗粒位啊、龍頭位度㗎。呢一個係幫我哋撫平翻，同埋有一樣嘢，有一類人好需要嘅就係多印嘅人，嗱暗瘡印多嘅人，你試下，佢哋見唔見到啊？見到你咁樣嗱。搽咗上去咧，佢會形成少少膜嘅。如果你呢堆嘢，譬如你講鼻哥咁樣啦，黑頭啊、粉刺啊、白頭，你就由佢鋪喺度，佢會乾嘅，由佢乾，明唔明啊？如果痘印呢個係呢個係真係美容院嗰啲叫做咩啊？獨家配方係啦，同埋我自己嘅做法咧係會喺最後一個 step 嘅，即係你做完晒你自己所有嘢嘅時候咧，你最後一個 step 咧就可以係啊，因為咧佢會形成啲膜㗎，你第二朝洗咗佢就得㗎啦。同埋啲女人成日會生嘅姨媽痘，佢對姨媽痘係好明顯、好快燒嘅呢啲。嗱，記住呢個係護膚最尾一個程序啊，唔係精華，唔係之前。係啦，總之你搽埋面霜做都得嘅，得唔得？去痘不留印，如果你有暗瘡印嘅人都記得嚟用佢。點解咧？下面呢一個咧粉紅色嘅嘢咧，就係佢個粉毫蘆金石，專係幫我哋平衡翻我哋嘅油脂分泌。你多粒粒多數都係因為你嘅角質層厚，你嘅油脂多過剩啊。所以咧呢一個咧專係幫你治呢一樣嘢嘅，同埋淡化痘印係淡化得好明顯嘅呢一個。佢哋見唔見咗個膜啊？見唔見到？唔係好見到啦，唔係好明顯啦。嗱，你見唔見到其實佢有好薄嘅粉膜喺度嘅？你由佢第二朝，嗱呢個係臨瞓最尾一個步驟，搽喺你有需要嘅地方嘅，重點使用，記住。同埋我想講多兩個成分俾你哋聽，就係有一個咧叫做氫化亞麻油，佢專係抗菌抗炎，係啦，專係將我哋嘅所有痘印幫我哋修復之餘，幫我哋所有嘅痘印擊退佢、消失佢嘅。另外仲有一樣嘢，佢入邊有一個叫做護葉白千層。護葉白千層係咩嚟嘅咧？我都係因為咁樣而識嘅。佢係一個澳洲嘅茶樹，佢入邊嘅成分係已經包含咗100種嘅草藥配方，專係鎮靜消炎嘅。所以呢個鉗清水係非常巴閉嘅。Hello Uwin，係啦，記得唔好熬勻佢。如果你多暗瘡有痘印嘅時候，做完晒你自己所有嘢，最後一個 step 唔好熬佢嘅時候，跟住就將佢搽咗落去，就會形成一個膜。你第二日洗咗佢就得㗎呢一個。係啦，一路流過夜瞓覺嘅時候用，係啦，流過夜咁樣嘅呢一個原價，因為呢一支嘢係新嘢嚟嘅，貴嘅699嘅，係啦，原價一支699，我哋今日係268蚊一支，買滿2支以上係250蚊一支嘅，基本上你任何痘幾日內就一定消失㗎啦，你預佢2日，你就算大粒嗰啲都係2-3日內就會消失㗎啦，呢一個係超勁嘅，閉口膿瘡、石頭瘡、油痘。同埋你白頭黑頭暗粒多都要買呢一支嘢，石頭瘡都搞得掂嘅一支急救鉗清水嚟嘅。S6 加你嘅數量啦，S6 呢一個係
佢另外有支新嘢啦，呢一支咧就係專係急救爛面精華嚟嘅，呢一個係佢入邊咧其實而家耐咗見面到，應該見到啦。我見到啦，見到啦，嗱就係咁樣啦。見到你個鉗清水咧，佢成晚一度鋪膜噶啦，佢一度幫你處理緊嘅。佢嗰啲草藥，你唔好搞佢。你第二朝會見到哇，成塊面點解瞓醒有呢啲白灰嘅？唔緊要，洗面就得噶啦。佢係咁嘅，得唔得？呢個係正常噶，係啦。但係咧，石頭瘡、龍頭瘡有龍嗰啲瘡，你唔使擠佢，你唔使去鉗清。黑頭粉刺白頭，呢一個咧係等於我之前咧咪買過瑞士嗰隻獨角獸嘅，係有少少類似嘅。但係呢一個真係好 Q 好用，即係如果你有痘嗰啲咧，佢大支裝咯呢一個。係啊，上次獨角獸勁細支，我話俾你知呢啲真係。即係古法美容院配方嚟嘅，呢個真係要試。我想同你講，真係放暗瘡粉刺、姨媽瘡，最真就係姨媽瘡谷極都谷唔到出嚟。係啊，同埋你嗰啲姨媽瘡真係好乞人憎，同埋你一支真係有排用，你每次係用一滴㗎咋。係啊，你就咁揩佢就得㗎啦。呢一個係。呢個你千祈唔好用得多啊！你每次用一滴就得㗎，所以 S6係好抵用。強勁嘅暗瘡膏。同埋你可以呢個買一支，呢個買一支，我哋都係收你250嘅。係啦，係啦。咁我講一講呢一支先。係啦，佢專係一個急救 SOS 急救你嘅暗瘡嘅，無論你係炎症、焗嗰啲痘痘，都係揀一個，都係可以幫你完全消滅嘅。爆痘爆得勁嘅人咧，呢一個就一定要嘅，亦都係有我頭先講嘅護葉8000層。係啦，佢專係入邊淨係呢一個成分，佢入邊已經有100種嘅草藥，專係幫你做消炎抗菌嘅。呢一個係令到你嘅暗瘡唔會形成暗瘡印，令到你嘅暗瘡加速咁樣恢復嘅。呢一個係酒米都可以用嘅，酒米都可以用。酒米一定要用呢支啊！係啦，呢支。係啦，因為你未去到爛面。痘痘肌嘅話就用呢一支。係啦，如果你係痘痘肌、爛面肌咧，就要咁樣配。如果你就咁酒米啊、黑頭粉刺、青黑白頭，就買鉗清水得㗎啦。你係局部嘅話，我哋唔花巧嘅，你可以用翻水分精華。但係如果你痘痘多，就用爛面精華。係啦，你話如果你係真係勁嗰啲，可能多數一劈咁樣嘅話咧，咁就要用呢一支啦。係啦，佢個濃度咧都係好高㗎，即係 picture 俾你睇。同埋好補水啊！係啦，好多暗瘡精華咧，乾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㗎嘛。佢收暗瘡係一流嘅，呢一個係，同埋好快吸收嘅呢一個係。咁仲有頭先我講嘅所有成分啦，佢都係喺入邊嘅。係啦，加埋有一個叫做卡波姆，卡波姆咧專係咧幫我哋咧消滅呢一個暗瘡，而唔會留疤，唔會留疤痕嘅。呢一個係任何都係啦，痘印啦、石頭痘啦係淡好多嘅，係啦，或者你成日捱夜啊、飲食不規律啊，總之爆痘痘爆到傻咗嘅，就揀呢一支爛面精華。佢呢一支嘅話咧，我哋今日咧，你可以咁樣各一買，係啦。咁如果呢一個嘅話咧，係268蚊一支，都係啦，兩件以上就250蚊一支嘅 S5，當佢暗瘡膏咁用嗰個嘅話咧，就係 S6。咁你各一買咧，咁樣都係收你250一支嘅。我哋今日好勁。嗱，你問我咧，你攞翻嗰兩支俾我，唔好收埋。我講。Thank you。嗱，呢一支每家每戶每人配一支就得㗎啦，因為我都會有一支，但係我唔需要用到呢一支，咁我都會建議你有需要先買。咁我哋買嘢係要有需要先買㗎嘛，因為呢一支咧，尤其是譬如我3個小朋友啦，你有任何瘡就點落去就得㗎啦。點完嗱，你見到㗎啦，嗰啲粉出咗嚟㗎啦，係臨瞓前最尾個步驟點一點，得唔得先？係啦，你白頭黑頭，即係總之嗱，你有一個 concept 嘅，我俾個咩 concept 你咧？美容院有冇做過針清？有冇人去過美容院做針清？應該係冇人未去過嘅話，針清處理到嘅嘢，佢就係處理嗰樣嘢，得唔得？即係佢代替咗你美容院嘅針清叫鉗清水，得唔得？你譬如你嗰刻個鼻覺得哇，你耐唔時，其實舉個例，你1個月你都要搽2次個鼻，你唔想去鉗清，你就鋪晒成個鼻瞓覺。係啦，鋪完成個鼻瞓覺，咁咪第二朝佢見到啲白毛毛洗咗佢，你就等於你做咗一次鉗清，明唔明我嘅意思先？咁所以呢一支點解我話你就算唔係，因為就算我哋成日化妝，有啲污糟嘢你係見唔到，你係要去到美容院，明唔明？我好乾淨啊，日洗面點轉？點解我去到美容院揾阿 Beyond 都鉗到咁多嘢出嚟嘅？係因為根本有啲嘢你見唔到嘅，你明唔明啊？塞住晒，尤其是咧，我係啊呢個位啊。呢個位同呢個位咧，沿住呢條邊咧，係勁多酒米㗎，係鉗極鉗唔到。你見到嗰啲黃扼實晒㗎，呢啲位就係鉗清咧，痛到你阿媽都唔認得，明唔明啊？我自己咧一個月唔使多2次鋪呢個位瞓覺，
明唔明我講咩啊？咁所以你 S6咧係每人俾一支。如果你冇唔係暗瘡肌，好似我哋咁正常人啊，即係我同麗麗嗰啲咧，你唔需要買呢支，你買翻啲補水靚精華就得㗎啦。你明唔明我講咩？你爛面暗瘡肌，譬如我個仔我個女而家青春期就係要用爛面精華嘅，因為佢係暗瘡皮膚啦，已經去到你自己明白你咩叫油性暗瘡皮膚，就要用爛面精華先至買 S5。正常鉗清水你就買 S6得㗎啦，咁你就配翻我呢啲普通女王精華。佢終於有啦！我想問呢支嘢邊個未買過到而家？呢支嘢真係我用到癲 Q 咗。嗱，呢一支咧係我塊面咧，任何情況底下，如果我覺得我唔知搽咩精華，我一定會搽上去嘅女王急救精華。我賣咗5年啦，足5年啦。我自己都用咗5年㗎啦，雖然我唔會日日用，而家因為太多靚嘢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個店主，我真係想買支靚嘅補水精華，而我又驚敏感，呢支咧一定係冇死錯人嘅，講得衰啲，真係唔會死人嘅，因為紅斑狼瘡、玫瑰痤瘡濕疹用嘅補水精華係急救你皮膚嘅超補水精華，打完光學用。咁你都知啦，之前499我減到399，今日係399買一送一，係啦，30ml裝嘅，30ml裝嘅。係啦，呢一支係多功能嘅女王急救補水精華，因為佢係1000倍注水、維他命 B5， 同埋佢攞咗 B5 係納米技術，所以呢一支咧，我其實已經成年冇買過，因為佢斷咗貨。S21，你只需要滴幾滴，你瞬間皮膚變咗水光肌，去8000倍高濃度注入透明質酸。我再講多次，唔係1000倍，係8000倍高濃度，一推補水水炸彈。就係咁簡單，佢同埋可以去埋舒緩埋炎症，去埋印，安全性極高，仲要做埋收毛孔。你粗用嗱，我話俾你知，我用好粗嘅，因為佢太平啦，399兩支，我係崩成 tube 咧，我係咁樣成扎咁樣堆上去嘅 S21，見唔見到？同埋你頭先買咗機咧，呢個係完全可以做導入 S21，今日真係好 Q 平，你見唔見到啊？嗱，完全冇立感噶，點推都係推到滑捋捋嘅隻手。亮亮，你搽下隻手啦，好心你。哦，有隻飛，見唔見到？即時係反晒光。S21超好用，同埋有冇人用過雪糕面霜？雪糕面霜打個1字，你揾到佢咩？S21真係好好用啊！我用咗超過20支，因為我用咗5年啊。但係我係避咯，跟住有一刻喂，譬如我好想用水分導入啊，唔知用咩 Q 好咧，我就2-3泵咁樣咧，泵完佢咧就做水分導入，或者咧有時屎忽痕咧，即係我好中意 mix and match 噶嘛，大家都知。有時想敷面膜咧，又滴下玫瑰油啊。你頭先買咗玫瑰油嗰啲，你都可以買，攞支玫瑰油俾我。我擠俾你睇啊！我搽另外隻手俾佢，嗱成 tube， 你睇下幾大 tube， 嗱成劈啦，一 tube 噶啦，S21好抵咁，滴咗2滴玫瑰油，搓勻佢，捽下手都抵。不過你試下呢個 form 咧，搽呢個位啊，你試一次，你又係另類感覺嚟嘅。要搽手。你要滴埋玫瑰油喎，效果更佳嘛。好啊。滴埋玫瑰油，好滑㗎。好啊。呢支咧係完全令你會收到貨。點解咁平嘅嘢會有咁高嘅質素？唔使講㗎，呢個真係有啲平嘢未必有唔好㗎。我想同你講，呢個係平嘢，超級好嘢之選。跟住呢個雪糕面霜又係癲嘅。咩叫雪糕面霜？剝開，顧名思義就係雪糕質地嘅面霜，明唔明？呢度嗱，成劈 cream 搽俾你睇，堆咗成劈 cream 搽，你一推就知㗎，好似搽雪糕咁㗎，好似將啲雪糕搽緊落你塊面度㗎，佢即時降紅、牛奶肌修復，1000倍注水。補水同埋佢個鎖水力係達到72小時，佢加咗可可巴油，完全可以修復敏感皮膚，仲要佢加咗維他命 B12，
嗱 B12係咩咧？B3 B5你聽過 ？B12如果加落面霜度咧，只會幾時會用 B12咧？皮膚科醫生開俾敏感皮膚用嘅面霜同埋精華先會加 B12，因為佢個修復力係現今醫美學上面最高嘅修復力嘅 B12，係啦，係皮膚必須要有嘅營養，所以你暗瘡肌嘅皮膚如果想揾一啱面霜就要用 B12，就要用呢啱啦。嗱，其他問題皮膚所有想補水都用得，但係暗瘡皮膚你好多面霜搽唔到㗎，你會令你啲暗瘡會大爆發，會濕毛孔，呢個係完全零濕毛孔，仲可以修復你啲瘡嘅。同埋今日都係，之前499一啱，之前上次賣過399，今日都係399買一送一眼面霜。S20係啦，呢兩個其實我哋已經叫做呢個好多人叫佢買美魔女面霜，同埋佢用嘅透明質酸咧係同埋係尿囊素，尿囊素係玻尿酸嘅最細分子啊，保水力係極度高。淨係 B12同 B5 已經係值回票價，即係你問我嘅不敗㗎啦。今日面霜我唔敢介紹多俾你，因為有佢喺度咧，其他面霜咧都唔係呢個，即係呢個係因為太多嘢啦，同埋巴黎魯水系列，我自己會用嘅嘢，我會篩選完去介紹你哋。呢兩個真係平買貴用。而真係有效，係勁多人回購嘅，一定係呢兩個。我賣足4年，佢冇轉版，都係咁好賣。咁一定係有原因嘅。你諗下，一件貨如果你唔好賣啊，都唔會翻頭單，亦都生產商唔會生產啦、滯銷啦。佢已經係斷貨又斷貨，你就知咩事㗎啦。女王急救精華同埋女王急救面霜 ，O 唔 OK？呢兩個系列。S21就係精華 ，S20 就係面霜，自己加啦呢兩個 ，OK。有冇關於護膚嘅嘢問我？話店主我點，同埋係咪要頭先有人話益生菌使唔使重複？定有啲冇咩嘢皮膚？究竟用邊隻？我即時而家解答你，幫我處理翻佢。有冇問題問我？或者有冇？頭先切入嚟 ，U 你快啲買呢一個啊！呢個真係好好啊！有冇人切入嚟未買呢兩樣嘢？一定要買，因為呢一個咧係我用咗好多年嘅玫瑰油嚟㗎。我任何精華啊，任何咩咧，我都會滴一滴。佢咧係會幫助你去紋、緊緻、養膚，同埋去到你細胞幫你做修復。咁就算我用天生雪蓮水咧，咁樣啦，跟住滴一滴玫瑰油啦，全面搽啦，當基底搽。益生菌你未買咩？嗱，益生菌咧，我哋係只係會買日本紅健嘅啫。咁我好快講多次啦，70年歷史啦，獨家專利配方啦，深夏都單係50億，佢係600億啦，12倍啦。咁佢係全球獨家專利技術咧，咪好多內胃酸嘅，佢內埋膽汁啦。咁佢3重包覆技術啦，直達你腸道嘅活性係去到99%啦，咁完全可以幫我哋啦。咁 BB， 你幫我出嚟重溫益生菌嘅 Q 曲就差唔多啦，送禮物落噃。係啦，咁咧濕疹敏感肌全部人綜合就係用 EX 啦 ，B420 等阿 B 嚟講啦，日頭就食 EX， 夜晚就食 B420， 係啦。55加嗰啲咧就50歲以上，我會建議你配埋呢一個嘅，係啦。日本紅健連續6年日本最佳益生菌大獎就係佢啦。OK， 唔使多講噶啦，但我哋會收翻晒6款，因為今日係買4盒送1盒，買8盒送3盒，買8送3個優惠係我哋真係獨家做俾我哋嘅，所以你哋真係珍惜啦。O 唔 OK？咁如果有護膚問題可以留言，我見到都會答嘅。係啦，重溫。阿 Winky 幫我彈益生菌個 Q 曲上頂，唔該，同埋4送18送3個9萬燈俾你。Hello，好啦，講翻呢一個先。可唔可以俾個我劈？好，係啦。咁呢一個咧講翻先，320蚊就1盒嘅，而1盒30條。係啦，1盒30條嘅。咁你會見到有3 pack 嘅咁樣嘅。係啦。每 pack 係10條，就30條1盒啦。價錢入邊咧，價錢上面咧係。Uvina， 如果你個油唔靚係好立嘅，呢個油咧你搽10浸都零入咁噶，好正，你真係要買。嗰支油我都冇講 Q 曲喎，係啲油佢哋要 Q 曲。玫瑰油喺你前面係 S3 就係個玫瑰油，係啦，價錢係今日上次係499，我哋今日299，買2支280，係啦。
好嗰支油真係你信我啊 u v 好店主唔會老點你㗎，唔驚俾你鬧咩？真係好用啊支油 S3，你買完一支你翻嚟會多謝我啊！你信我呢個方就係每一次搽精華落一滴就係得㗎啦，呢支油可以用到3個月，唔會呃你個299嘅，放心咯。好，咁咧任選8件就會送3件，即係你買11件咧，有3件係送俾你嘅呢一個系列。咁然之後買3件或以上咧係299蚊一盒嘅。任選4送1，任選8送3，就係咁啦。呢一個好講一講啦，講咗我自己平時食開個先啦。B420 呢一個嘅話咧。佢係專係入邊就係 B420就幫你燃燒脂肪啦，同埋夜晚食嘅夜晚食一條就得㗎啦。呢一個加埋個好眠菌落去嘅呢一個係令你瞓覺瞓得好啲嘅，係啦。Q 曲咧就係 S22A 係啦，你去睇翻 S22A 就係 B420啊嚇呢一個。咁然後咧好多人揀嘅都係就係如果你濕疹皮膚嘅係啦，或者你成日去廁所唔暢順嘅話咧，都係揀 EX 嘅話係 S22 Boy。咁呢個咧就係專係 for 一啲可能骨質啊，因為佢加咗獨家專利技術嘅益生菌，佢有骨質疏鬆嘅益生菌，去補骨同埋補腦。係啦，提升嘅記憶啦。係啦，係啦咁所有日本紅健嘅益生菌咧，佢係行兩元3菌，有埋益生元噶啦。所以我想同你講，呢個係不反彈嘅。B420係令你好瞓嘅，減肥嘅。咁你唔減肥都要好瞓噶嘛，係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買 B420係夜晚食嘅。係啦，咁講埋呢一個啦，專係幫我哋大腦保活力啦，幫我哋關節啦，強健骨骼嘅就係揀呢一款 S22C。係啦 ，S22C for cat。跟住咧就到唔得，要落翻去。跟住咧就到寶寶系列啦，寶寶系列呢一個嘅話咧，粉色係專係 for 幼兒嘅，0至3歲嘅幼兒嘅呢一個係0至3歲嘅幼兒係 S22E，S22E。跟住咧，如果係藍色嘅話咧，係專係 for 兒童嘅，兒童嘅話係3至12歲S22F，S22F 幫你強健你嘅骨骼啦，幫你快長高嘅呢一個係。咁到最後啦，就係孕婦嘅話呢個開大啲先，呢一款就係孕婦嘅補你嘅葉酸啦，係啦，幫助你嘅情緒就係揀呢一款。呢一個嘅話係 S22 記住益生菌今日真係買4送1，買8送3，係啦，係啦。臨尾咧，等阿梁同你抽個獎，送多2支精華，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就梁送禮物啦。同埋你記住，我哋今日咧頭先1000、2000、3000嗰啲禮物，記住買夠啊！哇，真係送到喊啊！寫名？我之前寫咗幾個。 2支精華，再送多2支。好啊，問咩問題我哋問咩問題好咧？問個深啲啊！深啲嘅。送精華嘛？深啲啊！深啲。今年中秋節係幾多月幾號？我都唔知喎，大佬。今年中秋節係幾多月幾號？我都唔知。OK。今年中秋節係幾月幾號？要係分享者啊！答中咗問題加分享者就有禮物啦，係啦，送貨裝精華1支啊！呢個係啦，貨裝精華。係咪食字啊？我呢度睇唔到。佢哋而家炒緊答案應該。個個都唔知。今年中秋係幾月幾號？我真係都唔知，如果唔係店主講。佢哋炒緊答案啊！10月7號紅日係翌日嚟㗎。7號係翌日喎，店主話。咁你就講咗嗰個日子出嚟啦，已經。Cammy 係啦 ，Cammy cap 圖係啦，同後台講你中咗獎就 OK 啦。cap 圖 Cammy。喂，冇分享者嘅。16號冇去到咁遲啊，應該。係啊。喂，我都講埋 U-Win 啊 ，U-Win 好 ，U-Win cap 圖啊，中咗獎，恭喜晒大家！嗱，提大家，
唔使客氣。記住成個月要黐實我哋。嗱，我提大家星期一你哋自己校鬧鐘啦，我唔提你哋啦。我可能睇下個得閒就提下你哋。星期一嘅8點鐘夜晚，你同我坐定定，全部人校鬧鐘。坐定定啊！我想同你講，因為咧老闆知我生日今個月，佢安排咗收埋咗陳年嘅嘢都俾我拗拿晒出嚟，好黐線。我話俾你知，佢有一紮收埋咗20頭嘅花膠王，低過出邊市價，起碼市價嘅4折3折發售。提大家多次星期一啊，係夜晚8點啊，係夜晚啊，唔係花膠咁簡單。老闆收埋咗10幾樣嘢咧，俾我抄揦晒出嚟啦！今次終於，你真係要坐定定啦。嗰啲價咧，去老闆度抄嘢。嗰啲價真係癲㗎！我想同你講，你一定嗱，我話俾你知，你哋肯定咧全部都秒殺㗎啦！我見到個價錢想噴出嚟咁滯。你指星期一咧，星期一啊，坐夜晚8點鐘，唔該你校實個鬧鐘啊！因為好多真係出邊俾唔到你，老闆收埋咗好耐㗎，抄 Q 晒出嚟今日。我唔 OK，同佢哋嗱 anyway 啦，多謝大家嗱，記住琴日嘅重播、前日嘅重播，快啲啦！尤其是新疆嗰場咧，羊肚菌同鐵皮石盒一定要買。U Win 你有冇買睇我新疆嗰場嘅鐵皮同埋鐵皮石盒喺片頭嘅啫，一定買！哇靚到跌渣啲貨，平到喊啊！羊肚菌勁香，香真係，同埋琴日嗰場又係要重溫嘅，你哋乖乖地啦。O 唔 OK？咁我哋星期一會再見大家。星期一再見大家，我哋夜有啊，有海參。到時會有嘅 U V， 係啊，到時可以留意直播。O 唔 OK？ OK。咁我哋星期一見啦，各位。星期一拜拜，感謝收看，快啲睇重播落單。喂，記住24小時落單咧先有禮物㗎。先有頭先嗰個禮物。24小時俾錢啊！係啊，24小時俾錢。嗰啲 facial 我係 facial 先會有得送俾你，如果唔係嗰24小時嘅話，嗰啲贈品全部都冇啊。係啊，因為我自己俾錢買嘅大佬。好啦。好啦，拜拜。拜拜。